棟篤笑啦，有啲似入賭場嘅第一次嘅經驗。 Yeah. 好多時如果第一次你係咁失敗、咁難過，其實通常啲人唔翻嚟嘅。通常大家因為零期望啊嘛，然後有人笑喎，咁所以就好似入賭場，我贏咗錢喎，咁其實你會想再嚟咯。咁第二次通常都跌得好狠嘅，就係你以為自己好勁嘛，但係其實你又唔知自己咩位勁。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隨時出動呢個 podcast 啊！呢個係我哋 podcast 嘅第一集，咁我嘅名就 Nicholas 啦，係呢個 podcast 嘅 host。咁簡單介紹下我哋個 podcast 係講咩啦？咁其實咧呢個 podcast 諗住咧就係俾一啲棟篤笑表演者咧，就專登去傾一個棟篤笑嘅話題啊。因為可能香港人咧對香港本土有嘅棟篤笑嘅唔同嘅類型啦，或者有啲咩人喺度咧都唔係好熟悉。咁咧今日個主題咧就好犀利啦，就係我哋嘅棟篤笑新手村。就係當你想成為一個棟篤笑嘅新手嘅時候咧，究竟有啲咩要留意同埋有啲咩要知道咧？咁好榮幸咧，今日咧有3位嘅唔同嘅嘉賓咧係 join 咗我哋呢個 podcast 嘅。咁我逐一介紹下佢哋先。咁首先喺我右手邊嘅呢個係 Mary 你好。hello。咁 Mary 咧其實係一個即係我以我認識嘅表演者入邊咧，其中一位資歷最深嘅表演者嚟嘅。因為我估佢好似喺我玩嘅5-6年前已經開始喺度玩緊啦。咁都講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我交翻個時間俾 Mary 介紹下自己先啦。你當師傅死嘅，佢都在。即係香港人係啊，即係我介紹下自己啊。係。咁我就叫 Mary 啦。我本身咧就唔係全職棟篤笑嘅，咁啊當年都唔知發生咩事，咁就而家就全職做棟篤笑啦。咁啊除咗做棟篤笑之外咧，都有教小朋友棟篤笑咁樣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多謝 Mary，咁然後咧喺 Mary 嘅右手邊咧就另外一位表演者，你知佢係一個香港同埋印尼嘅混血兒，咁佢係 Indomie。係，hello，我係 Indomie 啊，大家好。咁我就玩咗棟篤笑大概應該5年，第5年啦應該。咁我都有一個組合嘅叫做少女時代，有其他嘅隊員喺度啦。咁我哋嗰陣時都。其實我個方法，我玩棟篤笑個原因咧，都係覺得過癮嘅。但係玩下見到幾個 friend 一齊玩咧，其實真係行得遠啲嘅可以。所以亦都有 host 一啲唔同嘅 open mic 啊，有做 show 啊，亦都有喺電視拍節目啊，咁樣咯，係。好。然後下一位咧係我雖然呢度咁多位入邊認識嘅時間最短，但係其實可能經驗咧係多過我哋咁多嘅，因為佢係美國翻嚟嘅 comedian。我哋俾時間阿 Steve。喂 ，hello， 我係 Steve。咁咧我就主要喺加州嗰陣做棟篤笑，做咗10幾年㗎。咁疫情嗰陣翻咗嚟啦。咁喺香港做英文棟篤笑啦，主要。咁之後咧廣東話又玩埋啦。咁不過普通話都有玩過下嘅，係啦。係涉獵好多範疇。咁阿 Steve 咧係我哋咁多位入邊裝備最好嘅一位 comedian 啦，因為其實可能而家鏡頭前面做唔到呢個效果，但係 show 下啲架生俾我哋觀眾睇。冇錯，阿 Steve 都係一位傷健人士嚟嘅，咁所以佢嘅笑話有啲都係同呢樣嘢有關㗎嘛。你要攞分定啊？係我哋喺開數之前就發覺我哋呢個係 perfect 嘅攞分定嘅組合。因為我哋有少數族裔啦，又有傷健人士嘅代表。咁好啦。有女人啊。係啦，有年青人。要年青㗎啦。冇錯，我哋要發展。咁咧，我哋就一齊講下今日個主題啦，就係一個棟篤笑一個新人嘅體驗究竟會係點樣咧？咁樣咁我都想大家去介紹一下。咁開初係有啲咩吸引到你去上台或者玩棟篤笑呢樣嘢？我先啦，係 Indomie 先啦。咁其實我講下，即係我講好遠喎，講我父母。嗰個父母，根本我阿爸阿媽係做牧師嘅。咁其實由細到大見到阿爸阿媽係即係傳道嘅時候啊，驚啊即刻，傳到有聲。係啊，咁聽我爸爸傳道嘅時候咧，即係佢攞住個咪就可以 deliver 一啲嘅 message 咧，其實我覺得幾過癮嘅。但係我覺得幾過癮嘅時候咧，有陣時都覺得幾眼瞓啦，因為即係一個牧師係真係會，如果真係唔 entertaining 嘅話，就真係好悶嘅可以講嘅。跟住我諗下，其實會唔會一啲係會有好搞笑啦？咁我又見到一啲唔同 style 嘅牧師喎，又會即係我爸媽有好多個 friend 啦，有啲嘢係黑人嘅 friend，可能喺印尼嚟嘅，咁佢哋又講得好 entertaining 嘅喎。咁由細到大亦都有咁嘅即係叫 educate 之外咧，咁亦都有睇一啲嘅 stand up comedy 之後，就覺得咦，其實呢樣嘢都應該好似幾啱我啊！當然我又唔會想做牧師啦，所以我試下棟篤笑呢樣嘢。咁就學咗之後，即係上完堂之後咧，覺得哇，完全喺我想像中內係都係一模一樣嘅喎。咁咁即係就試下啦。咁一試就
就翻唔到轉頭。就認定咗呢個係你自己一部分㗎嘛。係啦，覺得係咯，即係我覺得又未至於去到好手到拿來嘅，都要好俾心機，好似打波咁樣，即係你即係唔練就會生疏，你一生疏就會落後，係咯，即係一定要持續去想點樣去進步咁樣，係。我其實咧，即係問親呢個問題咧，就會諗起其實你 interview 咧，啲媒體報導即係採訪嘅時候，通常都會問呢個問題。我唔知你哋係即係練咗幾多個唔同嘅 version 咧，先至要練到最真嗰個。因為我覺得開頭嗰幾次俾人問嘅時候咧，都係答啲好鬼公式化嘅。係。即係都係話我睇多片咯，跟住就我第一個 interview 就答真嘢啊，之後就冇人理我啦。我每一年都唔同喎，每一年都揾到啲唔同嘅嘢講喎。不如你講先，你個 version。基本上好搞笑嘅，嗰陣08、09年就美國金融風暴啊嘛。咁我就去攞咗綠卡移民美國。咁就乜都冇嘢做。咁我上網。諗住，我有筆錢去讀下書嘅，咁諗住讀啲西班牙話，點知哇死啦！我淨係識數1、2、3、4嘅，咁後尾上網見到，咦我好似又中意聽嗰啲 Daily Show 有冇聽過？Jon Stewart 即係 Russell Peter 嗰啲咧，可唔可以有咩棟篤笑班咧？我真係為咗課分嘅，search 下真係有喎。咁佢仲要免費嘅，咁你知免費？喂，免費衝過去試下睇下先。咁原來佢係第一個鐘免費。咁但後尾一上咗之後咧，就已經好得意。咁啊最搞笑係咩咧？俾咗錢之後就上埋第二堂啦。咁突然間嗌你上台講1分鐘喎。哇！我嚇到飆了咁滯，即係流晒汗啊，震晒啊！但係我唔知自己講咗啲乜㗎，之後啲人喺度笑咯。咁之後，哇！啲鬼佬又好笑，啲靚女又好笑，哇！覺得好開心。咁其實我好接到爆嘅。咁其實就同其他人一個 build 一個 interaction。之後咧一個即係同人建立一個關係，我覺得好中意喎。我就我後尾慢慢愛上咗呢樣嘢。咁即係我嗰陣時第一次接觸棟篤笑係，其實我嗰陣時直頭唔知咩係棟篤笑。咁我覺得我同好多香港玩棟篤笑唔同咧，就係我好少睇黃子華。我可能係細個嘅時候睇佢1、2次，但係因為嗰陣時太細個，我根本就聽唔明。咁所以我冇因為佢另外一個好深嘅印象。反而係中學嘅時候睇 YouTube 咧，即係我係會睇一啲 animation，即係啲人可能將外國嗰啲 comedian 嗰啲段子，跟住就 key 咗啲人頭，即係啲動漫角色嘅人頭上去，跟住我就幾得意喎，我望下係咩嚟嘅先。咁然後佢背景咧，即係啲人後邊就會講個故仔，咁其實就係一個 comedian 嘅段子咁樣。咁我就越睇越多，跟住最後先發覺原來棟篤笑嚟㗎呢啲全部，跟住就慢慢就開始知道係棟篤笑咁樣。咁然之後我就有陣時就會，因為我好慣將啲趣事同我身邊嘅人分享，跟住我中意將佢好到即係加啲加鹽加醋嘅效果咧，令到佢成件事有趣啲咁樣，即係覺得呢樣嘢好好玩。咁所以我慢慢發覺，呢樣嘢其實正正就係棟篤笑嚟嘅咁樣。咁然之後就喺我大學有啲時間去俾我去 explore 嘅時候，我就走咗去 open mic，然後就開始咗玩棟篤笑咁樣。我唔知我第一次 open mic 你係咪到？咁我都有印象嘅。你嗰陣係讀緊書嚟 open mic 咁，係有印象咗。哇，都有啲後生啲人一齊玩啊咁樣。咁嗰陣我都係後生，嗰陣好似都係廿零歲。係啊。咁我其實應該同大家都差唔多嘅，但係我唔知我細個係有玩話劇嗰啲嘅，即係我諗係有少少表演欲嗰啲人嚟嘅。咁所以有玩過話劇啦，咁之後咧又做下。唔係做啊，係玩辯論，即係都中意企上台講一啲嘢咁樣嘅。咁當時我就做緊記者啦，做嗰啲即係都比較嚴肅嘅題目嗰啲嘅。咁即係嗰段時間咧，都想揾啲興趣班，即係可能平衡下或者玩下咁樣。咦，見到有棟篤笑玩喎，於是乎就去試下咯。咁同埋其實頭先個感覺咧，都係同我玩棟篤笑咁耐咧，係好正嘅一樣嘢，就係你玩棟篤笑咧，你會接觸到好多唔同背景嘅人，真係徹底地唔同喎！即係無論你小學、中學或者你做嘢咧，啲人背景唔同極咧都有個譜，但係我頭先聽到，哇！班人真係又唔係啲，千奇百趣，係好啲好其實爆兩真好似哇好古怪嘅人，我會加白口喺度，即係打斷一下你個故事。呢個對我嚟講係特別係衝擊，因為我啱啱接觸你哋嘅時候，我係一個大學生，即係我本身冇咩機會去。好怪呢班人。係啊，我唔係我嘅社交圈子根本就唔容許我去同唔同年紀嘅人去一齊去相處。因為我好記得咧頭嗰幾次，即係我哋開頭玩嘅時候做啲 writing session 嘅。
即係我哋會好勤力咁，即係約出嚟去寫下稿咁樣。即係嗰陣時就 Donald 係會成日嚟嘅，咁 Donald 係一個corporate trainer 啦，咁佢好認真咁樣，佢亦都有好多喺外國做嘢嘅經驗咁樣，係再加埋一個阿叔咁樣，咁佢就同我講，哇！佢做生意嘅時候遇到咩國家嘅人係會有啲咩 stereotype 嘅，即係佢呢啲故事我完全想象唔到係我平時我自己嘅生活圈入邊會去認識到咁多嘅嘢，所以我覺得呢樣其實都係我玩棟篤笑大俾我最大嘅得着之一咁樣。係啊。anyways， 你個故事繼續講。我個故事其實差唔多咧，就係即係有啲表演欲啦，咁啊想玩啲可以企上台開心下嘅嘢，咁嗰陣就見到都係有啲 open mic，咁就去講咯。咁其實都係會好緊張嘅，但係我就係記得我中學嘅時候第一次上台做話劇嗰種緊張，即係其實每一個人，除非你真係即係毫無羞恥之心嘅人，我覺得有啲嘅，哇！你咁樣即係意有所指啊嘛，即係係咯，咁係好正嘅，但係你上到台發覺，咦都做到喎咁樣，所以好正就繼續去玩咁樣咯。OK， 你 bring up 咗一樣幾重，即係幾得意嘅就係你第一次上台有幾緊張，同埋呢種緊張係你幾耐之後先至冇？其實好緊張，但係如果你話緊張，真係中學嘅時候最緊張咯。因為你係自細而家啲小朋友可能多啲訓練啦，以前係唔會有呢啲訓練㗎嘛。即係你上台去講一樣嘢，好多人望住你，哇！原來個心係跳得好勁嘅。咁而家就知啦，即係我哋呢個原始嘅本能，因為人係唔應該將個身體暴露喺咁多人前面，係會俾人射死㗎嘛。即係我哋身體射嗰 part 唔係原始嘅，俾啲野獸咬死咗。我哋即係停留喺古代嗰個老嗰個思維認真嘅喎，呢個即係 science 嚟嘅。你係唔會所以我哋點解有時如果你緊張，你個人你咪會斜咗，你收或者斜，因為你想保護自己啊嘛，係好原始嘅本能嚟嘅。所以你要幾耐先可以攤翻開自己咧？就係你越細開始嘅話咧，你咪慢慢會好啲。所以如果我話第一次玩棟篤笑，我都係好緊張嘅，但係我覺得已經係另一款嘅緊張咯。因為你同人講擺到明，我係講笑話咧，嗰個難度真係好高，難度係高到都你真係要體驗下你先會 feel 到。所以即係講緊係你第一次棟篤笑，你已經習慣咗上台嘅感覺啦。但係因為棟篤笑呢樣嘢係新，即係比較新，你未有咁信心，佢一定會 work。咁所以就另一種驚出嚟，另一種嘅緊張咯，因為你上到台，你好似同人哋講嘢咁樣噶嘛，而其實你又有稿，你又要知道，喂下一句啲人要笑啦，咁如果唔笑，我點樣反應咧？咁樣係咯，咁會都係緊張嘅。其他咧，即係記唔記得第一次上台有冇緊張過？我頭先有提過嘅，就係第一次上台，上堂好似想瀨尿咁。係啦，哇！係唔真係你有冇記過？你有冇記得係你唔記得你自己喺度做乜？即係就完咗啦！你嗰段嘢，因為係緊張到記憶到山係啦，你係完全唔記得咗做乜嘅。你依稀好似上咗台過咗啲嘢喎，做咗啲嘢喎，係你流晒好驚嘅。有冇試過嗰啲 moment 啊？我想唔係話我中學嘅時候有嗰個感覺，你真係其實可能講100個字嘅啫，上台2分鐘，但係你講完就諗，喂我做完啦咁樣，但係每個人都要經歷呢一下，係啊。我都係一開始上去嘅時候，我有少少唔同嘅，我就好 expect 自己想做好多嘢嘅，係啦。咁但係每一次想做好多嘢咧，就一定都會忽急嘅，係啊，即係可能想做8樣嘢咁啦，即係可能8個段子咁。頭先你話唔知醜呢啲啊，我 exactly 就係嗰緊張嘅，係因為我想將嗰樣嘢係做得好樣，我想 show off，我心底度係經常都好想 show off，想要人嘅 validation。跟住嗰8樣嘢咧，通常咧就記得咧，真係會記得1樣嘅啫。但係而家就學會咧，可能你唔好咁做咁多啦，做3樣算啦。做3樣咧就可以完完整整做完之後咧，有少少空間就可以選擇你想唔想做第4樣嘢，或者你可以同人 check 下。如果唔係，你覺得唔係一個 good set 咁，你咪走咯。即係，但係講翻轉頭嗰個緊張真係，我諗至到而家個緊張，每一次上到台，我個緊張都係一樣。係啊，即係臨上台之前10分鐘都唔緊張嘅，但係可能嗰1分鐘上台之前嗰1分鐘咧就開始嚟啦，係啦，個 panic 就會開始嚟啦。但係一上到台講到頭嗰10個字咧，就 muscle memory，
咁樣咯，係，但係都會緊張嘅，都會好緊張。有冇爆你見啲測試出嚟？哦，有啊，唔介意啊，你我記得你係咪畢業 show 嘅時候？係畢業 show 係畢業 show 係原本準備咗5分鐘，但係可能記得翻2分鐘。我講咗2分鐘我唔記得添，所以咧走啦。我記得我開頭會寫啲係啊，寫啲稿喺個手上面嘅。咁嗰陣時其實因為好想 show off 咧，咁我就叫咗幾個女仔朋友過嚟睇啦。咁嗰陣時覺得哇好酷啊！我一定好好笑咁樣，但係我個 focus 位擺咗喺我叫阿陳樂添記住幫我上台嘅時候播一首好型嘅 hip hop 歌，跟住我話戒頸嘅時候 hip hop 歌就要停，跟住我就 Hello 大家好係 Into Me 咁樣啦，即係我喂 Hello 大家好係 Into Me，Hello 大家好係 Into Me， 跟住摸嘅時候，哎呀 Hello 大家好，跟住一上到台一話 Hello 大家好 Into Me， 一路戒頸，哇正啊！跟住就望一望隻手，睇個 note， 跟住我隻手已經出咗好多。係，跟住我就仲記得係要講大概第1、2個 joke 係乜嘢咧？講完之後咧，跟住再睇一睇，哇真係冇，跟住就冇就算啦。thank you，拜拜咁。我試過收人錢嗰啲 show 咁樣啊！哦，真係冇辦法，你要揾嘢講咯。係你會之後越出晒汗嘅。我而家學識咗就真係擺張紙喺張凳度咯。即係點樣都好，我 at least 有個 fallback 喺度咯，我覺得啦。即係雖然唔係咁好，如果你話即係正 show 嘅話，但係就即係 at least 你做到個 show 先咯。我覺得咧係一個好處嚟嘅，因為啲專家講話你好 care 一件事，咁所以你先會緊張嘅。咁所以其實去到最尾你要揾啲方法去，我而家學緊唱歌啦，個唱歌老師就話：你代入首歌嘅角色。你俾人拋棄嗰啲歌咧，哎呀，俾人拋棄咗10次咁，即係你要代入嗰個角色啊！你做啲事，望住你拋棄喎，但係你一入咗戲就得啦。其實我哋自己啲段子都係一樣嘅。但係你好似寫得好好咯，係咪？你有個起承轉合咁樣，如果突然間你上咗台咧，其實嗰個唔係完全嘅你嚟㗎嘛，不過係你一個角色嚟㗎嘛。咁你諗住你嗰個角色想講嗰啲搞笑嘢咁樣。係啊，係啊。但係如果講起緊張咧，我發覺我而家咧，因為我而家仲成日上台都會緊張，但係我好知個原因咧就係嚟自我對我份稿有幾有信心。即係而家係如果我好中意我嚟緊個 set 嘅，我係一啲感覺都冇嘅，即係好自然就上到台。但係越係我對嗰個講嘅嘢，可能我寫咗啲新嘢，或者我對舊嗰啲嘢我諗住講嘅，但我已經可能太耐冇電啦，可能有少少唔記得，我都即係未必識講咁樣，我就會真係好明顯 feel 到咧上台之前嗰2個鐘咧係即係。又冇食肉啦，跟住又罩住咁樣樣啊，仲係。咁點解你唔把握埋嗰2個鐘去寫落去？咁有陣時發覺即係可能寫極都係咁咧，即係冇新嘢創出嚟就已經會。咁都係嘅，咁係。係。咁我哋介紹下 open mic 呢樣嘢啦，因為頭先都有幾次提過，就係因為咧咁其實冇可能我哋一嚟啲笑話就係即係直接攞上台去做 show 賣飛俾人睇㗎嘛。咁其實咧我哋每個 comedian 咧都會有去過一啲磨練自己嘅場地，做 gym 係好似做 gym 咁樣嘅地方，咁就係叫做 open mic 嘅一樣嘢啦。咁 open mic 基本上係啲咩？就係你去到一個場地啦，可能有一間酒吧，可能有一間餐廳咧，就係嗰個時段咧就會有個司儀咧就去管理嗰晚嘅表演者。咁然之後咧，你只要去到你 sign up 咧，你就有一個機會去上台。咁通常都係冇 prerequisite 嘅咁樣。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試一段可能好短嘅笑話，例如5到7分鐘咁樣啦。咁試完就走咁樣。咁通常咧呢啲都 open mic 都係唔收入場費咁樣嘅。咁就務求咧就係做到嘅氣氛係比較輕鬆少少，咁就等到大家都覺得哦呢啲係實驗性嘅笑話嚟嘅，就唔一定要個激度好高咁樣。咁暫時香港咧廣東話嘅 open mic 其實都有好多嘅，咁陣間會逐一介紹啦。咁我哋都可以介紹一下究竟一個 open mic 嘅環境係點樣。咁大家有冇印象？大家自己第一個去嘅 open mic 係實驗性呢個字係好好用，我覺得你講得即係非常之中性得嚟咧，又唔會攞走咗我哋嘅即係落力去寫嗰個 process 啊，係我第一次去 open mic 就係巴109啊，應該係巴109嗰陣時上完 team 嘅堂，咁佢就即係上完理論課之後就落巴109，跟住之後再上堂，跟住再上巴109咁樣啦，即係咁樣卡啦咁樣去試下寫咗嗰啲笑話。其實嗰陣時嘅感覺都幾唐突㗎，因為對呢樣嘢嘅唔知道原來係咁樣要咁樣做，
覺得嘅唐突，因為即係我哋本身係認識嘅話劇又好，我哋認識嘅其他類型嘅表演 format 又好，係好多嘅 rehearsal 啊嘛，唔係一嚟就對觀眾啊，係咪？咁嗰陣時嘅感覺就好唐突，哇！做乜要咁樣？即係我雖然就唔係話好覺得係有問題，但係都係有個唐突喺度。咁上到台其實講真，寫咗嗰3至5分鐘嘅嘢，可能有兩次嘅笑聲，係啊，其實嗰陣時覺得已經OK 喎，都可以做到嘅喎，但係原來到頭來其實嗰2次笑聲係你5分鐘得2次笑聲，大佬，即係諗翻轉頭係咁樣，但係就覺得都 fall in love on 嗰樣嘢嘅，嗰2次嘅笑聲係有一個好大嘅滿足感喺度嘅，但係我唔知嗰2次笑聲其實係笑我蝦碌啊，定係笑我真係個 punchline 好啊，定係其實唔知嘅嗰陣時係唔識去分呢樣嘢，係咯，呢個就第一次去 open mic 嘅一個感覺，係啊，同埋有好多黐線佬喺度，啲個過嚟講笑話傻。你反而不如你問咗阿 Steve 先，因為你係美國嗰邊玩㗎嘛，而你頭先講過你第一次即係你上完台即刻俾你試1分鐘啦，咁但係其實嗰個就唔係 open mic嚟嘅。咁到你真係開始你自己有呢個興趣，你想去練嘅時候，你係點樣去揾呢啲地方，同埋即係美國嗰邊嘅環境係點樣嘅？咁咧我上堂就有啲人就出去玩啦開始，咁就係你頭先講嗰啲 bar 啊嗰啲啦。咁我哋第一次 open mic 咧，我記得咧係一啲幾出名嘅，嗰個地方叫 Purple Onion。咁咧以前喺三藩市，我喺三藩市開始嘅。咁就基本上你以為哇一定有好多人嚟睇啦，係咪先發晒明星夢咁樣？一落到去2個人，咁美國都係咁嚟咯。5點 PM，但係佢嗰晚其實可能有5點、7點、9點。之後嗰啲應該係俾即係真係收錢租嘅，收錢租嘅。但係之前5點嗰啲係俾你啲新仔啲費，你俾你啲費我哋試嘢嘅。咁試咪啊，幫佢哋試咪係啦。咁啊，基本上空溜溜啦，個場坐到100幾人嘅。你諗下，100幾人嘅場坐咗2個人喺度，哇！好大，仲要係其中一個 comedian 帶嚟嘅 friend 嚟嘅。咁啊之後多咗2-3個人嚟嘅，咁啊5-6個人啦。咁我好記得嘅，我第一次上台講，都唔知你自己噏咗啲咩啊！啲人係咁笑喎，哇！啲 cover 就咪爆燈咯，係咪？哇！好正啊！好正！我一定要做好多呢啲咁啊！之後我第2日過嚟，爆得好勁，知咩叫爆啊？即係冇人笑，鴉雀無聲嘅中文叫做。哇！我記得我落咗台之後咧，我人生冇啦，即係懷疑人生嗰啲咧，即係懷疑到咧。有冇打俾媽咪啊？冇，即係未至於。媽咪喺香港。打長途電話嗰陣。未至於想死嘅，但係近乎嗰隻失落，係啦，嗰隻失落㗎。應該係冇咁慘，唔係被女人拋棄嗰啲，但係差唔多啦。哇！我 down 到啊嗰晚之後咧，佢有一個有經驗啲嘅 comedian 同我講翻唔緊要，因為你第一次我做得好好嘛。原來我第2次冇 follow 自己啲稿，以為自己喺度爆啲人笑，即開始扮晒嘢啊！第2次已經。但係你唔係話你好接嘅咩？即係通常我覺得，如果你上台你爆得好，多數都係你本身好 comfortable with conversations，即係你就變咗好似你喺度傾緊。因為我跟住我嘅稿嘅第一次，咁啊變咗冇咁甩咳咯。第2次係其實如果我有得機會睇翻，應該係我唔知我自己喺度噏乜嘅，係啦，咁啊喺度爆肚咧，冷喺度爆肚就係即係唔 make sense 咁樣啦。咁啊第2次哇好 down 好多，咁你就其實呢個天堂與地獄呢個感覺啦。咁就話你其實捱得住地獄呢個感覺咧，你知道其實你要 work on 一啲嘢喎，你要睇翻你條片喎，即係你係點樣衰，你要睇埋你點衰，咁你捱唔到咧，你就會 quit 㗎啦。阿 Steve 帶起咗2個 point，就係即係我今集都想講嘅，就係面對失敗呢個經歷係要點樣去，即係有咩啟示同埋有咩用處咁樣啦。咁同第2樣嘢就係去 open mic 嘅用途嘅喺邊度啊？咁但係咧，因為我時間差唔多，咁我轉去下一節再講。我係就係失敗同埋一個嘅open mic目的。你係咪想講失敗先啊？係啊，我覺得失敗嘅個人咯。咁而家講啊，開始啊。係開始講。
好啊，翻到嚟啦，好啊！我覺得失敗咁講到阿 Steve 講到失敗啦，咁其實失敗喺 Open Mic 失敗咧係多過成功嘅，即係 bomb 係多過你個笑話係 work 嘅 ，which is 其實係正常嘅，which is 喺一開頭嘅就係好難接受嘅，我覺得，因為大家都會一路寫一路會覺得一路寫嘅時候自己嘅笑話一定係好好笑㗎。但係試出嚟原來係唔係好得嘅咁去到幾時咧？其實我唔知去到幾時開始先可以捉到係咯，係捉到條路啊，係啦。即係我近排就成日即係會聽到好似Elon Musk 有一個好好嘅説話，就係佢其實佢係呢個世界入邊揾方法去失敗最勁嗰個人啊！佢話佢自己，因為佢好快，揾到失敗，咁佢哋就好快揾到個成功嘅嘢。咁 and which is 對我嚟講哇，其實呢樣嘢係同即係玩到笑好似。其實如果你越快揾到你最適合你寫嘢嗰個方法，就會好快去到即係叫做有少少成功嗰個位。我想補充一點咧，千祈唔好特登走嚟失敗。我哋有好多 career 唔係咁嘅意思啊，冇聽錯。其實我又覺得棟篤笑啦，有啲似入賭場嘅第一次嘅經驗。我哋見隔離嗰兩位咧，因為好多時就係、其實我信嘅，因為好多時如果第一次你係咁失敗、咁難過，其實通常啲人唔翻嚟嘅，通常係啲人第一次上去，咁大家當然期望好低啦。咁、個主持如果正路嘅話，都會話：佢第一次俾多啲鼓勵啊，各樣嘢咁樣。咁然後大家因為零期望啊嘛，然後有人笑喎，咁所以就好似入賭場，我贏咗錢喎，咁其實你會想再嚟咯。咁第二次通常都跌得好狠嘅，就係你以為自己好勁嘛，但係其實你又唔知自己咩位勁喎。咁你就開始用一啲以為自己勁嘅嘢去講啦，即係可能阿 Steve 即係當然一開頭唔知啦，可能我係同啲人互動嗰下勁，其實可能係純粹你嗰啲 punchline 好勁，啲人未反應到。其實人哋笑你低能㗎嘛。又或者有機會㗎，有機會，但係你唔好理，總之佢係笑你，但係第二次唔笑咯。所以我覺得真係有啲似入賭場。如果你第一次即係啲人話，如果你第一次入賭場係輸錢嘅話，其實係天幫嘅地嘛，你就唔好再接觸呢樣嘢。咁係啦，咁所以我又唔覺得係，因為咧我真係最近我先覺得其實棟篤笑呢樣嘢 stand up comedy 咧係難學難精嘅一樣嘢。但係咧你上到台要俾人感覺你好輕鬆嘛，所以啲觀眾成日都有個錯誤嘅觀念就好易啫咁樣。我成日都講個比喻，真係好似跳水。你睇人跳水10米高台好似好易㗎，你試下行上去，你行上去你已經腳震啦咁但係棟篤笑就係咁咯，即係如果講翻個經驗，我諗係可能要去到1-2年你先係真係原來棟篤笑係咁樣㗎，即係佢一個 craft 嚟㗎，你唔係話你一下你就可以去到一個好靚，當你陶瓷咁樣，你係要不斷地捉、不斷地磨。然後你先會做到咯，所以 open mic 就係俾大家一個去試嘅地方。所以 Mary 係咪叫人千祈唔好做全職？咁又唔會，咁呢個係個人嘅選擇嚟嘅。你磨到個陶瓷夠靚嘅話，係咪先？即係你賭錢都好勁啊！而家咁即係我覺得坐得喺度嘅，通常都係頭幾次咧，你有啲都相對成功嘅經驗嘅。咁但係喺摸索嘅過程就覺得，咦點解好似講唔翻之前嗰啲？咁聰明嘅朋友就發覺要睇翻段片，又或者通常我哋叫做個羣體啦，個 community 咧都好 friendly 嘅話，其實咁㗎。就算我自己咁樣啦，我都記得咧，一開頭我唔識嘅咁樣講啦，我自己覺得 OK，咁然後有人都會過嚟同我講：喂 Mary，其實你有冇寫低啲稿啊？我唔使啊 ，presentation 不嬲都唔寫稿㗎嘛，幾個 point 咁樣，佢話唔得，你要寫低咁樣。咁其實嗰陣我先開始去寫咯。佢話你寫得係真係唔同，因為你多一粒字少粒字咧，就完全唔同玩法咯。咁嗰個位你慢慢就發覺，哇！呢樣嘢其實真係〜超勁難咯，超勁難。我諗補充翻一點咧，即係個失敗個過程，其實個意義喺邊度咧？就係我覺得好多時候呢個係拋走一個純粹想試一次嘅人，同埋一個真係中意玩棟篤笑嘅人嘅一個界線嚟嘅。因為即係過往都見好多可能人去咗第一次 open mic，第二次都 work， 但係開始即係有1-2次嘅 bomb 咗之後咧，就唔會再翻嚟咁樣。咁我覺得其實你接受一個失敗咧，其實係即係一個練自己去點樣令到個人定啲同埋加強自己信心嘅一個過程嚟嘅，即係就算即係有陣時，因為棟篤笑就好似你咁講，你就要俾觀眾去睇到你好自然。咁呢樣嘢就包括就係如果當你
因為好多時候咧，你如果技巧錯咗少少，或者你可能嗰下嘅氣氛或者節奏唔同咗少少咧，本身一啲好笑嘅 punchline 已經會變成唔好笑。咁你本身你個人喺台上面表演，你期待緊嗰下有反應嘅時候咧，一突然之間冇反應咧，對你嚟講係會有個落差，同埋係會打亂咗你自己嘅節奏。但係你點樣衝破呢樣嘢咧？就係、是、你只要你對你接下來嘅稿或者你本身個人有信心咧，你先至可以 pick up 翻自己，然之後繼續同觀眾話俾觀眾知，我係好笑嘅，你要繼續聽我講嘢咁樣。呢度我都可能第3、第4年啦，不過我好記得㗎，有個 story 就係你啱啱講嗰啲嘢咧。我哋上個堂，我哋咪上堂，我開頭上堂啊嘛。咁咧有2、3個 friend 我，喂呢個人好搞笑㗎！英文咧有一句話叫 class clown，即係你個班成日搞笑得好勁嗰個人啦。佢上咗台係班得好勁抽，勁過我哥媽。咁之後見唔翻佢啊！佢俾咗錢㗎喎，佢冇翻嚟啦再。好，即係我嗰次係好可能佢會嚟嘅咧，嚟買，買一個風扇，跟住就走咗啦。即係你見到落咗台咧，個人係落晒型啦，真係，即係佢真係走，佢就嚟要走出馬路嗰啲咧，嗰隻咁嘅表情。咁我係啲好接男嚟㗎嘛，但係我係繼續做落去嘅。我平時唔搞笑嘅，咁。我就學咗好，即係後尾慢慢，咦好多人呢啲本身同啲 friend 面前好搞笑嗰啲人都係咁嘅喎。原來我後尾學到啦，佢係喺佢個 friend 嗰堆社群入邊，佢講啲嘢好搞笑，佢識嘅人入邊好搞笑。但係你要 entertain 啲唔識嘅人咧，佢就唔識啦。咁完全兩樣嘢嚟嘅。不如我哋咁樣傾偈，我無啦啦講一樣嘢，你都會覺得好笑，因為佢哋唔係期望嚟我講笑話㗎嘛。但係而家你即係 open mic 唔多點樣收錢啦，或者係即係你賣飛嗰啲，啲人係期望嚟你講笑話嘅。同埋啲人啲背景啊，啲觀眾啲背景完全唔同㗎嘛。係啊，同埋佢真係唔識你嘅，佢如果識你，可能佢印象都會好啲。係完全兩樣嘢嚟嘅。所以係嗰類人反而係做唔落去嘅，即係做棟篤笑做唔落去。都係嘅，佢接受唔到。同埋佢好尾冇寫啦，佢唔明白嗰件事係要磨嘅咯。因為佢個社交係可以話佢講笑話嗰班人係屋企人啊，或者係 friend 啊。佢就唔識無啦啦有個譬如佢我哋當年係嗰啲後生仔啦，即係大學畢業或者畢業唔成嗰啲啦。無啦啦要去 entertain 一個30幾歲賺好多錢嘅人，咁啊變咗佢啲笑話，佢本身講啲屙尿啊、屙屎啊，咁但係嗰啲30幾40歲有即係叫做成熟啲嘅人就唔會笑呢啲嘢噶嘛，佢就唔明啦。其實呢個好 fit to 我哋其中今日要 cover 一個 topic 就係棟篤笑同講笑話究竟有咩分別？咁其實就喺度咯，即係嗰個 class clown，因為佢嗰啲 witty 即係好快嘅反應，去腦筋急轉彎，突然之間拋出嚟嗰啲嘅笑話。就可以喺佢身邊，可能無啦啦一個對話入邊，或者發生一件事嘅時候咧，令到佢有咁樣嘅思維咧，就好好笑。咁但係唔代表呢啲嘢係可以完全 apply 到落上台嗰度嘅。咁因為笑話本質上就同棟篤笑係完全兩樣嘅唔同嘅嘢嚟嘅。其中一個最難做嘅 show 咧，我唔敢接嘅，係老人院。你講啲笑話係後生仔噶嘛？Tinder， 你同阿爸講 Tinder 鬼咁咩？唔知咩嚟？唔係佢可能見到你應該坐緊喺我呢邊喎，做咩你喺上台講嘢嘅？咁可能係好多嗰啲即係18禁嘅，咁嗰度就未必啱用嘅。但我都做過啲，如果係好精靈嘅公公婆婆，其實係 OK。好易人就聽嘅。OK 嘅，係。即係視乎咯，但係個比例會跌咗啦。你如果齋講打機啊、動漫啊，你笑位嘅比例咪跌咗。睇人真係要睇人。係啦，冇錯。如果你講呢個咧，我都有印象，你一定要講翻貼近啲佢哋嘅嘢嘅。我記得嗰次，因為我試過去嗰啲，總之香港某啲新界啲位度耕田咁樣啦。跟住我喺嗰場度講啲耕田，嗰啲阿婆全部有反應。你咪勁咯！好辛苦啊，好辛苦，啲回憶翻晒嚟，本身咧冇嘢講咁樣。唔係咁你一開頭好難嘅啫，你慢慢你多啲。我都 relate 到喎，好辛苦。係啊，所以就係咯，要係咁。但係你頭先講嗰樣嘢咧，我係已經諗過點樣去同人講，因為尤其是我又教小朋友，佢哋成日都咪即係嚟講笑話咯咁樣。如果即係但係細個啲我就唔解釋啦，因為我都好認真諗，其實咧棟篤笑就係笑話嘅一種，即係
芭蕾舞係舞蹈一種，但係芭蕾唔係舞蹈咯。芭蕾舞係一種專業，其實棟篤笑都係一種專業。哇 professional！ 唔係，其實我即係同埋，如果你講香港嘅棟篤笑係屬於黃子華㗎嘛，所以你每個人上嚟咧，你唔係黃子華咁你就拜拜㗎啦。好多人 open mic 咁樣咧，你總會見到一兩個黃子華腔嘅，因為我哋接觸嘅就只有黃子華啊嘛。咁但係 stand up comedy 其實喺外國啦，發展好耐或者內地啊、台灣，其實大家都好明白佢係一種藝術咯。係啊。哇！咁即係喺香港，即係 any type other than 黃子華就其實都幾新下嘅，應該。如果喺觀眾層面去睇嗰樣嘢，你會唔會咁樣覺得？即係點樣？佢哋即係佢當然棟篤笑係等於黃子華啦。咁佢哋可能而家有少少，而家台灣嗰邊已經開始有啲唔同啦。佢哋會知道有啲咩叫係地獄梗啊，有啲咩係比較快節奏啲㗎，有其他可能博恩啊，佢哋啲 style 係完全唔係黃子華㗎嘛。咁喺香港或者廣東話嘅圈子入邊，佢哋覺得棟篤笑可能會嗰個印象會開始有少少唔同嘅時候，咁每一個嘅 style 咁開始就係對佢嚟講都係一個新嘅棟篤笑表現啫，即係新嘅 style。咁當然可能即係阿 Matt 咁樣啦，咁佢係一個地獄梗嘅，咁就可能大家會比較熟悉少少，因為有其他嘅地獄梗，亦都係咯。但係其他嗰啲可能喺香港，如果有下一個嘅吉他或者鋼琴加棟篤笑，佢應該爆咯。其實係點講咧？係啲人仲未明白咩叫棟篤笑。佢棟篤笑點解等同到黃子華？就係佢嚟睇棟篤笑 show，如果佢俾咗錢嘅話，其實佢 expect 一個好似咁樣嘅表演。係佢係 expect 係睇2-3個鐘嘅。但係如果你真係了解棟篤笑，係冇可能去到2-3個鐘嘅。即係如果話內地、台灣咧，可能咁又有資本嘅投入啦，佢哋有節目，佢哋明白呢啲就叫棟篤笑啦咁樣。佢會明白嗰5分鐘係好實在，好多笑點嘅。即係黃子華當然都有啦嚇，佢嗰啲係勁嘅咁樣，諗下頭盔嘅先。咁所以就係香港未做，最簡單一樣嘢就係香港有幾多人唔講黃子華啦，即係我唔講啲明星，因為明星佢哋去到後期其實都講佢係做 talk show 咯，即係得罪講句。其實佢唔係做緊棟篤笑，啲 punchline 都唔夠，你做咩棟篤笑咧？咁啲人係有笑，咁因為你有名氣咯，咁就係咁樣咯。所以大部分人係未真係感受過一場乜嘢叫做棟篤笑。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都可能有啲責任嘅，就係可能有啲觀眾入嚟睇完場棟篤笑，佢會覺得真係冇笑喎。咁佢可能有個印象就係，喂，原來棟篤笑就係一班友上去唔好笑喎，咁其實佢就唔會再翻嚟咯。冇啊，真係冇計呢啲，好 personal 啊，即係有時真係唔啱你聽就係唔啱你聽，或者又或者我哋狀態唔好，又或者本身個笑話唔啱佢聽都有好多原因。都係咁，所以我而家做嗰樣嘢，即係我盡量啦，我係想做到咧，啲人入嚟。都係睇緊一班茂利啦，我唔識佢哋，但係起碼你出嚟嗰下，我唔會覺得，哇！我睇到啲乜嘢啊，唔好笑嘅啦，幾開心喎 ，OK 喎咁樣咯。我覺得係要做到呢樣嘢咯。如果大家係收錢去買飛，話你做緊棟篤笑嘅話，真係要對自己有一定嘅要求。我都有喺同我啲團隊去經常去研究呢樣嘢咧，即係除咗。即係你本身嗰個 skill base 係 O 唔 OK， 但係你要 run 個 show 嘅時候，即係可能再岔開個話題就係 run 個 show 點樣嗰個觀眾一行到入嚟嘅時候覺得呢個 show 係應該有嘢發生喎，咁即係嗰個感覺令到佢哋即係 expect 到佢嘅200幾蚊可能或者180蚊去到300蚊又好，佢係哇原來呢樣嘢係棟篤笑喎，即係所以你見到我哋少女時代有陣時啲 show 係會嚟坐低，跟住就會可能遲10分鐘先開始，跟住熄燈，熄完燈之後有廣播之後就請呢個人出嚟，好似有個好大嘅儀式感行咗出嚟啦，大家就會覺得呢樣嘢原來係咁樣嘅喎，即係可能個少女時代個分別同埋其他嘅 show 嘅分別係有其他唔同嘅感覺喺度，咁完咗之後亦都你同我影相啊，或者點，即係嗰啲個氛圍亦都會令到大家原來佢個 show 嘅完整度都可以有咁嘅唔同嘅分別，同埋。又可以加啲嘅唔同嘅歌，即係入面歌就一定會加㗎啦。可能邀請個人上嚟，其實有個 intro 仔，可能10秒，個10秒嘅我有請 Mary， 但係嗰個歌亦都要揀得好啱喎，即係可能要係啊。咁製作認真都好，即係我覺得個 run 嘅 show 令到，因為而家香港人都好難籌嘅，即係300幾蚊睇一個演唱會，其實有放煙花又成，我哋點俾？下去先係咪先？其實或者會俾我哋都放得嘅，係都但係好細支嗰啲，即刻要俾人告嗰啲係嘛？
係咯，即係會咁樣去諗啊！其實我哋俾下佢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供應到一啲喺佢俾完唔係淨係俾面過嚟，係覺得啊喂真係 OK 喎咁樣可以去睇咁樣。可能概括翻頭先兩位講嘅內容係咩咧？就係因為咁啱阿 Mary 同埋 Indomie，因為 Indomie 係屬於少女時代啦，咁都係一啲 show 嘅 producer 嚟嘅。咁可能同我哋喺表演者個定位或者個角色有少少唔同。即係而家就啱啱就介紹翻佢哋自己嘅 show 究竟係個主旨啊，應該點講？係即係想達到啲咩目的咁啊？咁一定係要行呢條路嘅，即係我。喺應該係1年幾之前，咁我租咗個地方搞啲佐敦基地咁樣啦，即係都好細規模。其實就係想，我好同意 Indomie 講嘅，即係如果你每樣嘢都好流咧，就俾人感覺你好唔認真啊。其實嗰樣嘢會爭啲。同埋睇完一次就唔會有第二次。係啊，即係最係啊重要啊！流嗰個感覺係你要喺出邊睇翻入嚟咯，其實你自己睇唔到，你自己好流嘅有陣時。都係嘅，因為你自己角度就係其實我已經好辛苦啦，咁樣，但係冇人會理你呢樣嘢。即係有台有燈，即係啲人坐得 OK。你話上台有啲音響、支咪正常，咁其實呢啲真係基本要求嚟嘅，同埋。即係而家，即係一定會上網有人鬧，有時剪啲片上去，啲人成日都話啲笑聲係後製嘅。其實我覺得其實代表成功咯。認真嗰啲真係唔係後製，你真係要去現場嚟感受一下。喂，你唔笑都好啦，但係你會發覺，喂，成場啲人真係哈哈哈哈哈哈，嗰下係真係好正。但係要真係要佢好勇敢咁樣嚟一次先會感受到。我諗呢個都係另一個話題啦，即係好勇敢咁行出嚟咧。其實香港人都越嚟越即係呢個就另外一個界別啦。譬如舞台劇，香港都好多嘅。其實個觀眾嘅數目啦，我冇記錯，以前有啲即係啲前輩同我講，其實香港得5000個人係常規會睇舞台劇。舞台劇喎，舞台劇，咁點解啲人唔睇咧？就係其實真係睇咗好多係會戒燈嘅。太多啦，戒燈啊！即係真係唔好睇啊嘛！佢可能第一套接觸，人哋有排練嘅，唔同嘅。咁人哋個形式完全唔同嘅。咁但係即係佢第一次入嚟嘅經驗係咁樣嘅話，咁就唔會再翻嚟咯。係啊。其實外國咧都係有講咗好耐㗎啦。咁就基本上咩事咧？係 Internet 出現咗之後，啲人咧就上網睇就。少咗出街呢個行為啊！咁啊，呢個係第一劑嚟嘅。咁啊，疫情係第二劑啦，咁更加勁啦。咁第一劑咧就係佢90年代以前咧，喺外國嗰啲叫 comedy club 咧係好盛行嘅，因為當年啲人咧原來真係會出街嘅。即係放工冇嘢做。係啊，放工冇嘢做出街。電視咁睇啊嘛。係啦，係即係一係咧又匿喺屋企睇電視，一係就真係出街。咁佢嗰個Internet 慢慢出現咗之後咧，啲人慢慢開始匿喺屋企嘅。咁佢哋基本上好誇張嘅，我記得10年前到7、8年前或者10年前到啦，平均美國一個 comedy fan 啊 fan 好中意呢樣嘢。你頭先講嗰5000人睇劇嗰啲咁樣啦。咁美國基本上所有 comedy show 平均啦。唔係 comedy fan，平均1年出去睇 comedy 2.5次。哦！哇，大佬，即係點做啊？2.5次喎，係啊。咁我覺得好，咁之後咧，你識翻啲老演員咧，佢會講翻，譬如話我當年有15分鐘嘅好嘅橋段啦，即係試過晒啦 ，work 啦，次次都 work 嘅。咁我已經可以即係 New York，我住喺三藩市嘛，佢會。New York 啲 comedy club 可能會飛我過去做個 host，已經可以咁噶啦喎，15分鐘嘅喎。咁其實咧個跡象咧有少少似而家大陸嘅脫口秀，有佢做起咗啦嘛。係啊，因為咧咁樣佢哋因為爆發緊啊嘛，佢哋班人串到咧15分鐘可以做 professional 嘅。咁因為佢哋真係好想睇，我聽過佢哋係賣盲盒式嘅飛，即係因為你佢賣得太勁啦。佢係你，總之你話嚟睇，你唔知睇邊場，啲人買咗先。之後佢咧，哇，勁過 Ray 其實咧，而家香港嘅普通話市場我諗都好勁，佢哋係你就咁 search 下香港脫口秀。離譜佢哋都做得好勁。好多。我做過㗎，我以前做過㗎，我係 open mic 可以賣飛嘅。但係佢哋，係你有講過，係。佢誇張到咧一個叫專場啊，專場即係話你有半個鐘嘅稿，咁啊 OK 嘅，好好㗎啦。
佢已經可以當係真係一個專長 professional 啦，佢可以穿州過省每個 weekend 去一個地方，去一個地方從幾萬賺幾萬人到10幾萬。但係認真即係我電視都有睇啦，佢哋質素真係好高嘅，同埋佢哋好多人玩，你會見到嗰個行業嘅轉變，同埋佢喺第一期啦，即係其實呢樣嘢係好閃眾嘅，佢哋有人好成功咁樣做大咗啦。第一期嗰啲人咧，即係你因為競爭少嘛，佢係存在嘅，但係去到後期越嚟越多人玩，你見到一啲比較老手，而因為當時競爭唔激烈存在嘅人，佢已經冇辦法同啲人，係啊，因為已經唔得啦，啲人太勁啦，真係太勁。我覺得睇電視啲人都已經咁勁，真係好犀利。好勁啊！我都 feel 到佢哋嘅勁。係咁，但係隔住個 mon 都 feel 到佢哋嘅勁。因為阿 Steve 請嗰啲內地啲人嚟做棟篤笑咁樣話，哇傾親偈，我話你做咩？佢話全職，跟住3、4個都全職嘅喎。即係佢個行業，我諗呢一刻都仲有嘅，就係俾到好多人希望。喂，有機會可能賺大錢，或者起碼我生活到啦，咁佢啲人會加入咯。係啊，所以係完全唔同。咁係咪佢最近咧好搞笑嘅？最近2年開始飽和啊！咁呢個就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啊，開始嗰班咁發生咗好多事嘅佢哋，係咁啊麻麻地嗰班就開始冇乜肉食啦。最紅，因為已經有一班人好紅咗，可能20個咁，佢哋已經玩晒。我唔知你頭先一陣講啲 topic 有冇關係啦，其實同所有 creative 嘅工作都係咁嘅，你要不斷喺創造新嘢咯。係。都真係，我哋都推到好遠。我揾到一啲可以連結翻嘅，就係頭先即係我哋都 briefly 咁講過，可能美國以前嘅概況或者而家大陸嘅概況係點樣。咁但係我都想俾香港觀眾即係去了解一下香港而家我哋呢一班嘅棟篤笑表演者嗰個圈子啦，即係大概係一個咩嘅環境咧？即係可能會有啲咩 show 出現啊，或者我哋人數係幾多咁樣。咁我可能我自己以我角度去出發啦，咁大家就補充翻少少咁樣。咁我哋我諗其實我哋而家咧好多都係表演者為主嘅，因為持續嘅觀眾咧，我哋喺香港即係同頭先啲數字比底下咧，可能更加之少咁樣。咁但係我講緊我哋嘅表演者可能 actively 有玩緊嘅，即係可能1年點都會嚟，起碼6至7次，即係6次或以上咁樣啦。咁都有成30個到嘅，我相信係啦。咁可能大概喺4、5個團體之間徘徊啦。咁團體有啲咩咧？就包括Barry 嘅佐敦基地，我唔知用呢個做一個單位，係啦。跟住然後有少女時代啦。咁然之後有我哋盲咪呢邊嘅 comedian， 即係可能會 regularly visit 我哋嘅咪型，咁亦都有爆笑館嗰邊嘅 comedian 啦，同埋有米笑，咁另外亦都有獨角獸呢啲，大概係呢幾個團體咁樣。咁然之後即係我哋係，因為始終我哋圈子比較細啊，咁所以成日都會見面，亦都會互相去唔同嘅咪去交流下咁樣，咁就會即係每個人有笑話想試嘅時候咧，就會互相去打嘅 open mic，咁然之後一齊去試笑話咁樣。咁同埋我哋成日都見佢得呢班人啦，因為除咗我哋之外咧，觀眾就唔係好多咁樣，咁就大概一個咁樣嘅情況。咁而表演方面咧，咁我諗唔同嘅表演嘅舉辦表演嘅單位咧，都有可能1個月會出1次 show 咁樣嘅。咁啊，順便都喺度，其實好值得賣個廣告，就係我哋有一個 page，咁係其中一個表演者阿 Boris 上開嘅，就叫香港中文棟篤笑。咁啊集合晒我哋中文嘅棟篤笑嘅 open mic 同埋表演咧，咁就每個月都會發放呢啲咁樣嘅資料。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係可以上呢個 page 去睇晒我哋啲 schedule，咁然後一齊嚟玩或者一齊去睇 show，咁都 OK 嘅咁樣咯。冇啲咩補充？即係對於呢個棟篤笑，我哋而家玩咁樣。我都信有一班人其實係想睇嘅，不過我就唔知邊度揾咯。咁但係如果係要落廣告又好貴啊，所以總會有一班人咧，佢都會嚟到話，幾好睇啊！但我之前唔知啊咁樣。咁我都唔知點樣 reach 到呢班，可能都難㗎嗰下。係啊，就算佢 follow 你，有陣時都見唔到㗎喎。點解好奇怪㗎？係㗎，真係咁樣啊！真係，同埋我哋呢啲即係真係做 show 嘅，亦都喺 social media 上唔係一個專家，我哋係其實 offline 嘅人嚟㗎嘛，即係做 show 嘅人係 offline 嘅，咁冇辦法就真係要靠大家都可能撳一個小鈴鐺啊，真係要係真係撳個小鈴鐺，佢真係每一次真係有 show 或者有嘢 pop up 嘅時候，你就即刻會見到咁樣咯。咁除咗呢個方法，真係 stay tuned 咯，真係。我哋當年有講嘅即係美國嗰個有一個咁嘅講法嘅，就係哇咩叫做紅咧？紅咧就係你個 friend， 你嘅阿媽都識你啦，咁你就紅。所以學幾困難你諗下。簡單啫，叫晒大家啲阿媽出嚟打電話。我係靠呢啲嘅。好，我哋時間差唔多，我哋播一播先。
唔係啊。好咁咧頭先講到就係香港，我哋 briefly 咁介紹咗香港而家本土棟篤笑，即係我通常以呢個字去形容我哋啦。本土棟篤笑嘅個大概個環境係點樣啦？咁其實咧亦都有講，即係先前亦都有講過咩係 open mic 咁樣。咁我哋既然我哋有班 open mic 嘅搞手喺度，咁我哋逐一介紹下自己啲咪係咩嘅環境咁樣啦。咁我先講我哋自己先，就我同阿 Steve 咧，係而家負責搞緊巴109嘅慢。我哋加入咗 Nicholas 咯，唔係，sorry，咩加入咗 Nicholas？加入咗 Boris。係我 Steve 同埋 Boris 就負責去舉辦巴109嘅 open mic。咁我哋應該係香港歷史最長嘅廣東話 open mic 嘅。我哋第二代啊嘛，係我哋第二代嘅搞手。咁開頭嘅搞手就係阿 Tanya 同埋阿司馬丁。你第一次玩嘅時候，咪都係去109？我嗰陣係去踢歐嘅，就係英文109，即係唔係，佢嗰陣都搞咗一輪中文嘅。哦，咁我哋冇得認係第一個啦。你哋係最耐嘅，搞得最耐嘅真係。嘅 regular 嘅場地咯。係。咁啊，巴109就係灣仔駱克道嘅109號啦。咁就係一間我自己去嘅巴唔多，但係真係應該就係 typical 駱克道有嘅巴嗰種感覺咯，即係啲人會睇好美國西方嘅一個燈樽巴啦，賓巴啦，賓巴啲咩啊？賓好多賓嘅，係呢個意思啊！你咁裝修啊嘛？其實我理解係因為駱克道咧，而家真係唔同晒，而家變晒茶餐廳，以前係全部都係嗰啲脫衣嘅場嚟嘅。咁據我所知係佢想做靚少少。係冇人流，冇人流啊！做咩靚少？但係起碼有一班即係我哋啲傻仔黑咁樣咧，佢就唔會吸到另一類客。佢係其實做英文先嘅。係，我知啊，係啊。佢嗰陣時個成個嘅駱克道係 serve 啲美國鬼佬係啦。係啊，係疫情之後就變晒茶餐廳，好精彩啊！係真係好精彩。咁講翻間巴咧，就係即係暗暗地咁樣，但係佢好嘅地方咧就係佢隔開咗即係入邊有間房仔啊。咁然之後有啲幾好嘅音響配備，咁就而且佢都肯俾我哋每一個月就做2次嘅中文 open mic 咁樣，咁咧就每個月嘅第1同埋第3個禮拜2咧都會 around 8:30、8:30嘅時候開始嘅，咁通常人流就每個禮拜大概少咧就6個咁樣啦，多起上嚟咧可以有成20個都試過嘅咁樣，咁通常係過時過節啦，即係特別即係啲人得閒啲嘅時候就會多啲 comedian 去講。咁觀眾大概就每次可能有1到2個新嘅觀眾咁啦，咁有陣時有啲觀眾咧都會可能1年嚟3、4次咁樣會 regular 啲見到佢哋咁樣嘅，咁係即係唔同嘅團體嘅人都會有過嚟講嘅，咁所以你可以 expect 到一個幾得意嘅 variety 會喺巴109嗰度見得到咁樣咯。我覺得我哋嘅宗旨係真係開放咪咯，係我哋完全。唔使俾錢啦，仲要有杯嘢飲喎。係入場門檻就係即係你當然最好就 support 翻個酒吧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你嚟到即係隨便坐低都冇嘢嘅咁樣。同埋我哋咧酒吧好好咁樣贊助咧，就係每個表演者完咗咧都可以去嗌一杯嘢飲免費咁。即係我哋個場係真係 for 哇！你想有啲嘢講下，或者嗌啲 friend 嚟試下咁樣，我覺得係最好喎！我哋嗰場。咁我咁啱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即係間酒吧街邊㗎嘛，即係試過有啲人係完全唔知咩事咁行咗入嚟嘅，咁有啲到即係最後 end up 上嚟係講 share live story，好似都有，咁會有啲咁得意嘅情況喎。我哋地鐵隔離啊，好方便啊，講灣仔。係 sell 係 sell 下。好啦，咁然之後就到我哋嘅其餘嘅2位教授 sell 下你自己啲咪啦。Ladies first。冇所謂啊。咁我呢？咩講 OK。俾個收錢嘅先啦，哇！咁收錢，其實咧我本身係唔收錢嘅，即係點講咧？因為我都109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啦。因為我諗而家玩緊棟篤笑嘅人咧，好多人都係109，因為真係搞咗幾多年啊？8年啊定9年啊？嗱，我玩咗7年，我知我玩之前咧，起碼有3、4年。係啊，咁所以已經過咗10年啦。過10年啦，一定。因為香港真係土地問題咧，有個固定場地係好難嘅。咁我點解自己會開一個場地就係即係。我又唔係話完美主義，即係都試過去同人哋合作或者租場，就覺得其實棟篤笑咧係需要一個特定嘅 setting，嗰件事先比較容易做，同埋會做得再開心啲啦。咁我咪打斷下，即係呢個就係我頭先想講，即係棟篤笑同笑話嗰分別入邊，即係你都有提過，即係呢個係一個表演藝術，即係因為棟篤笑咧係一定要 involve 一班觀眾專登坐低，然之後係就係聚焦咗喺台上面嗰人聽嗰人講嘢，而係多數都冇得插嘴嘅，就令到個效果咧就係即係大家要好專心聽嗰個人
而你要入咗嗰個人嘅世界，你都要 buy 呢個人嘅人設，你先至會明佢一切嘅準備同埋即係嗰啲 set up 同 punchline，然之後先至會笑得出嘅一個嘅藝術媒體咁樣咯。係，如果你講話個感覺係似，即係尤其是華人咁樣咧，係真係有啲似古代啲榕樹下嘅，即係喺棵樹嗰啲榕樹頭講哇冇餅，校會分界嗰啲係嘛？係即係喺個大家冇嘢做啊，好熱啊咁樣就去個樹底嗰度，跟住有個阿伯咧就潑住涼咁樣同大家講嘅。咁但係棟篤笑當然有好多。即係周星馳嗰套戲嗰度，即係喺妓院度講嘢，自己一個咁樣係嘛？Oh God！但係講翻呢個 open mic 咧，咁所以就有個地方咧就叫佐敦基地，咁顧名思義咧就係呢個佐敦啦。咁我都知好多人會想去港島，但係有啲人咧都真係唔想過海嘅。咁所以佐敦都係一個即係都係揾到個位咁樣啦。然後都係好近地鐵站嘅咁樣。咁啊每個月嘅2、3、4，因為個禮拜做其實就真係唔夠觀眾，咁就每個月做2次啦，所以就叫做2、3、4，就係逢第2、第3個禮拜四咁樣去做嘅，同埋都係想做到一個效果咧，係佢真係場 show 咯。咁呢個係個即係可能嘅宗旨。係啊，我係想，我覺得我認真，我覺得 open mic 真係場 show 咯，因為有啲好多觀眾咧，佢個門檻啲高咧，佢未必會上嚟睇你 show，尤其是真係一班唔知咩人咁樣啦。咁你話即係109嗰啲都去過，咁有時佢可能去到就話，哦，原來你班友就係咁樣咁我真係唔會嚟睇 show 喎咁樣咯，即但係我知係好難嘅，尤其是頭先都有講，真係好活躍玩嘅人得30個，咁所以而家個目標都係想多啲人有興趣嚟睇啊嚟試，咁已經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咁我再補充少少我對於呢個佐敦基地嘅印象咁樣啦。咁因為佐敦基地一個場地咧就比起109係細少少嘅，咁所以我覺得會有種 intimate 啲嘅感覺，因為大家都係即係 huddle close， 即係坐埋一齊咁樣。其實咧，你真係去睇，如果109同我嗰邊個面積唔係真係爭咁遠，只不過佢因為佢本身係巴嚟，咁佢有好多台凳咯，即係你真係講坐嘅人數有咁樣話，真係爭咁。不過 setting 不過同埋就係因為 Mary 好即係注重呢個表演者係要認真看待呢個上台機會嘅呢個宗旨咧，咁所以咧要留意就係要因為表演嘅名額有限，咁佢有機會有陣時人好多咧係要搶飛咁樣嘅。其實因為一開頭咧就係、總之都有啲系統咁啦，嘗試，跟住就唔係一開頭冇嘅嚟，即係因為我都係咁樣出嚟，我都係覺得去 open mic 仲要俾錢啦，我已經講咗好正嘅嘢出嚟啦 entertain 你哋啦咁樣，咁我都係呢個諗法嘅，咁然後哇！你有12、3個人，咁同埋可能一開頭啦，啲人都見，新場想嚟睇下，哇，好似佢哋俾人輪完咁樣啦，即係個質素差，即係有啲觀眾如果坐喺度睇太長太多嘅表演者嘅話，係。咁同埋真係每個人嚟試嘅，咁我又冇辦法保持嘅質素，所以就去到後期就限人數咯，即係我唔想啲人嚟完之後，哇，好恐怖啊！咁同埋。都好 nice 嘅，啲人就好少中途去走，或者個場嘅格局走唔到咁樣，咁所以就有限人數咯。但係而家都一路喺度調整緊各樣嘢。你個場都真係走唔到嘅。係嘅，真係走唔到。雖然都有啲人走嘅。巴型109都仲走到。咁巴109去到廁所係嘛？咁佢不斷出入啊嘛，係啊，同埋佢真係做緊生意，同埋佢地鋪俾你咁玩，我真係覺得好勁嘅，係啊。想補充翻，即係你招觀眾同埋招表演者嗰啲時段啊，會係點？因為都係就係2、3、4每個。唔係，因為通常係嗰個前嗰個禮拜2就會開放俾人去。其實咧就因為你去上 hkmary.com 咁樣啦，你就會見到晒所有嘢，即係我都嘗試係自動化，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咧，咁當然你可以睇個 HK 試個 comedy 啦，但係你上網其實我所有佐敦基地嘅活動都擺晒上去咯，所以你喺嗰度買飛啊、報名，所有嘢都一站式咁樣搞掂晒。好犀利啊！係咪真係網頁真係好犀利？我都想補充翻。我都想補充翻咧，其實咧想同啲人講翻咧，其實我哋做試咪啦，叫做即係 open mic 咧，係冇錢賺㗎，係好慘，好期望。sorry，其實係好即係其實我哋真係支持啲新人過嚟，新人或者舊嚟過嚟試笑話，即係我哋真係支持呢個藝術。但係你有冇感覺？其實我哋做表演都係冇乜錢賺，即係但係我又覺得，我哋可以同表演者應該可以理解到呢件事，但係我哋好難叫觀眾去理解一件事。即係你知唔知我做表演即係你真係計翻成果，我係可能蝕夠好多場，但我唔可以咁樣同佢講，我都係要做最高嘅質素。
我懷疑就係有時我哋會講，喂，其實我 open mic 都係咁㗎啦，咁樣唔係咁。太瀨啡啊！係啊，我覺得咧係，我都曾經做過新人，我都曾經即係落嚟，算啦，試下啦。即係我都有用過呢個心態嘅，但係你要知道，其實你要即同翻真係想嚟玩嘅朋友啦，或者表演開嘅人啦，即係或者你有啲新人咧。你落嚟 open mic 咧，其實你要尊重下個搞手先咯。都係，同埋其實大家要明白咧，open mic 可能外國勁啲，你以前佢哋真係 open mic 係一個你跳上去做明星嘅機會嚟㗎。咁你而家香港 open mic，咁你想嚟加入即係一啲好似大家再認真呢個製作嘅 show，其實 open mic 就係你嘅機會。哇！呢個超好笑，其實就自動會有人揾你㗎啦。但係你好難嚟兩次就覺得你好勁咯。即係如果係嘅話，你都唔使咁樣啦，但係因為我哋講太多，不如俾阿 Indomie 講。我想臨尾轉俾 Indomie 之前咧，就再講多嘢嚟一個重點，我覺得係因為你燈光同埋咧佈置嘅關係咧，影片咧係最靚嘅。即係如果你想出一條靚片嘅話咧，係好適合佢做呢啲嘢。咁你因為而家大家以前啲人咧，即係我諗係古代咁樣啦，即係佢10分鐘嘅嘢啦，佢係可以用20年，好似一首飲歌咁樣。而家啲人咧係即晚已經擺咗上去啦。係啊，真係唔得啦，而家真係係好難我都做。唔建議咁樣。好難但係我哋已經攞晒啲 airtime，俾阿 Indomie 講下呢個 open mic。係啊，咁我少女時代呢邊都有做 open mic 嘅，但係我哋嘅 open mic 就冇一個固定嘅場地啦。我哋就通常而家咧就會有喺中環係有一個，嚟緊有一個尖沙咀都嚟緊都有一個。係啊，新嘅場地，咁我哋就會去 hop 一啲唔同嘅場地去搞 open mic 去試下唔同嘅觀眾啊，或者唔同嘅餐廳酒吧去合作咁樣啦。咁最主要個目的就係想，其實一開始點解會 host open mic，因為我哋覺得香港 open mic 真係太少。咁我哋亦都知道笑話其實係要磨出嚟嘅，即係你可能越講得多，你就會原來個節奏可以咁樣，可能我個講嘅方式唔同，可能呢個字又要加減嘅，你唔講得多就會越知道嗰樣嘢係好定係唔好嘅原則底下，就覺得即係除咗自己有得練，其他人有得練咁樣嘅諗法啦。咁係咯，就會好多唔同嘅地方同我哋去合作咯。咁我呢度都想多謝翻少女時代喺疫情嘅時候救起咗香港棟篤笑呢個，就係因為即係係酒吧停晒，即係嗰陣時得109係有得做，咁但係因為呢個叫咩限聚令，同埋大家唔開得啊。係啦，我哋好辛苦咁周圍去啲唔同嘅地方咯。咁即係嗰陣時揾咗成5-6個唔同嘅合作嘅機構係同少女時代搞，咁即係喺2021年，即係21年、22年嗰段時間先至等啲表演仔有機會去上翻台咁樣。係啊，同埋我哋一路摸嘅時候就覺得係咯，啲 open mic 係其實唔一定要酒吧嘅，可能一啲嘅 co-working space， 可能係一啲嘅我哋之前喺麻雀咁樣嗰度，哇麻雀就真係好掛住呢個地方，即係 shout out 麻雀真係，即係覺得呢個地方係super close 同埋 close 得嚟又好，即係大家都好開心咁樣去睇。我諗希望嚟緊下半年都可以同麻雀可以再合作一次咯，係咯。咁係咯，嚟多啲 open mic 啦，因為 open mic 都難搞嘅，係啊，都難搞嘅，係但係如果你話想真係睇棟篤笑嘅朋友仔，新嚟嘅朋友仔，咁你都可以嚟 open mic 感受下。其實反而調翻轉頭諗，如果你有啲牢騷想發出嚟，你就可以嚟 open mic 講下，就可以感受到嗰樣嘢咯。即係除咗去睇之外，亦都可以，我覺得非常之推介你去即係講一次，發下牢騷咁樣。原來係可以係咁樣嘅喎。唔好覺得自己好好笑咁樣行上去，咁啊最死嘅。不過當你有情緒去講一啲某件嘅事嘅時候，你好真實，係好真實，日就會真實好多，跟住就拍低，跟住就哇，你 show 俾個老豆睇，跟住老豆同你講，你講咩啊？你發脾氣啊，想去講，係咯，即係可以咁樣去感受下成件事。好，咁就我順便喺度幫一啲唔喺度嘅 comedian 或者搞手介紹埋佢哋嘅 open mic 咁樣啦。咁爆笑館咧，每個月嘅應該係最後嗰個禮拜日啊，都會喺 Aftermath 嘅地方去舉辦 open mic 嘅。咁要揾到多啲資料咧，應該係直接去陳樂添自己嘅專業咧就會揾得到啦。咁另外其他友好團體就包括米少咧，我相信佢哋應該1個月都有一次 open mic 嘅。咁暫時多數搞嘅場地都係深水埗，我有冇記錯？嚟緊我同佢哋合作就喺尖沙咀啦，風火山林嘅，即係嗰個係 regular 嘅。嚟緊都 regular 住先咯，都係啊，係。
跟住下個禮拜五，下個禮拜五係即係4月11號係啦。咁但係到時咧應該未必出呢一集㗎啦，咁然之後仲有呢個嘅Oli 其中一位女仔 Oli 佢應該間唔中都會搞open mic 嘅，咁但係詳情都係要 follow 翻佢個 page 就會知道清楚啲啦。咁同埋最後獨角秀應該都有定期會有新秀嘅 open mic 嘅環節咁樣，咁亦都係 follow 翻佢哋個 page 係會知道嘅咁樣。Oli 都搞嗰個 open mic 都幾有趣喎，即係個出發點，即係唔係我都唔好意思，我覺得我因為呢集咧同佢撞咗名，就係講多少新口轉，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好應我哋今日要講嘅 topic 個 topic 啫，係咯，我都覺得Oli 佢而家即係搞啲 open mic 都幾角度都幾有趣嘅，即係攞個新手村得嚟啲人亦都嚟嘅時候唔會抱啲咁大嘅期望，哇！我就係要做一個表演者咁樣，即係但係佢令到人覺得嗰件事係可以以分享為主嘅一個咁嘅即係傾談會嘅嗰個咁嘅感覺，令到入後啲。我見到我冇去過，但係見到啲相，覺得都有啲人會去睇、去聽、去感受下，即係咯，即係呢一個都好嘅，即係諗唔同嘅角度俾其他嘅人去容易啲接觸呢樣嘢，係咯。好，咁介紹完咁多 open mic 啦，咁我哋講下 open mic 嘅用途喺邊度啦。咁即係顧名思義，即係大家都知道呢個係俾 comedian 去試笑下。但係頭先咧，其實喺我哋即係都分享咗少少，就係我哋去完 open mic 大概會做啲咩咧？咁有一個好應該要做嘅行為，就係要錄低自己啲片去睇翻嘅。咁就係因為練笑話之餘啦，其實有好多時候咧，一個笑話 work 唔 work 咧，未必係你本身嗰樣嘢好唔好笑，而係你可能 delivery 即係上面可以加多。即落啲技巧咁樣，即係包括你個前設有冇交代清楚啊，或者你嗰陣時個 punchline 會唔會收埋咗一個弱啲嘅地方，係咪一個擺喺另外一個地方會更加有強嘅襯托能力啊等等，咁都係要睇，即係你睇翻自己啲片咧，研究下觀眾嘅反應，先至可以慢慢去分析出嚟嘅一啲嘅結果咁樣。我諗 for 即係形象化嗰樣嘢就好似你練功夫咁樣咯，即係你冇。即係可能嗰個師傅教你攞住支劍去劈，但係你劈你一下嘅動作，其實你由開頭揸劍，由你劈嗰一下，或者你個動作個下盤嘅成個套嘅動作，其實有好多嘅嘢你需要去微調先至去用到一個你身上面嗰度力咁樣點劈到好勁咁樣劈到落去，唔係你第一下劈就劈得好，或者甚至劈得好睇，甚至劈得好夠力。呢個好多唔同嘅配套底下先至會完成到嗰個動作，而呢個動作亦都其實可以係好漫長咯。所以其實一個笑話，一開始啲表演者可能我自己都係啦，就會覺得，我講完呢個笑話，我唔會再講咯，我一定講第二個咯。但係其實唔係，其實嗰個笑話亦都可以喺因為好似喺外國嘅 open mic 咁樣咧，其實好多人都會將嗰個笑話喺嗰個禮拜可能講10次添。先至會知道嗰個笑話其實對觀眾係點樣，對呢個觀眾個年齡層又好，男或女又好，或者你嘅長度，或者你嘅 pose， 或者你啲字等等。咩長度？係啊，我突然間點解冇得會掉呢個 term 出嚟？係講係個段字嘅長度即係 pose 嘅長度。係啊 pose 嘅長度係，即係你講個 punchline 之後，你停幾耐先講下一個字咁樣嘅 pose 嘅長度係啦。咁係咯，亦都有好大嘅要即係講得多咯，係啊，即係唔係講完就係講，即係我成功咗我第一個。我發覺有個幾得意嘅嘢咧，就係有陣時，因為你 open mic 你話即係你同一 set 嘢，可能會喺一個禮拜同第二個禮拜，或者甚至乎同一個禮拜講嘅都 version 都唔同。有陣時咧，因為 open mic 都係放工去，即係有時我翻工真係好攰咧，我會變咗人設，即係我會變咗係一個好頹、好有怨氣嘅方法去講一啲笑話出嚟，可能係真係因為咁樣原因好笑啲喎。咁所以你就係透過呢啲唔同作出嚟嘅經驗咧，你係可以分析到自己笑同作出嚟，即係有啲似譬如話我講嗰啲通常笑自己嘅，有時笑殘疾嘅。咁咧有啲 show 咧，即係如果係你當年，即係我當年冇經驗咧，就咦點解有啲人係咁笑？有時係啲 show 有啲人冇乜笑嘅。原來咧有啲人冇乜笑咧，我係講同一樣嘢嘅喎。咁有啲人冇乜笑，其實佢係驚。有啲唔好意思笑你，係啦，咁其實有譬如呢啲咁嘅嘢，咪你新人唔知噶嘛，咁你要做咗好多次，原來啲觀眾真係咁諗㗎，咁樣，咁咧我覺得係最重要係你要假設一樣嘢就係，
好似你練彈琴啊，我哋練一次棟篤笑都係5分鐘，上台講5分鐘。咁人哋彈琴一日彈1個鐘，仲要彈好多年，人哋先出去表演嘅。你諗我哋做棟篤笑做咗幾次，啲人就話：喂，我做錯啦，幾威！喂，大佬你加埋你啲 time， 即係啲時間，即係飛行小時啊！你啲飛行小時都係好少嘅啫喎，所以你要知道呢樣嘢咯。因為其實就係你要唔知道好多時就係，呢一批觀眾係老人家，或者呢個 show 吸引好多細路仔嘅。但你講啲嘢咧係細路仔唔會笑嘅，即係假設係咁啦。咁有少少係你要知道好多，除咗你個笑話點解寫得好，點解寫得唔好之外咧，你仲要學埋觀眾嘅笑聲。點解呢啲觀眾會咁笑，或者唔笑？咁係一種都好複雜嘅一種愛嚟嘅。好複雜，頭痛啊！而家係真係好勁嘅件事，但係你真係要玩先知。因為棟篤笑基本上就係同人哋嘅溝通咯。係啦，你同人哋嘅溝通嘅時候，你要接觸唔同嘅人，好似頭先 Steve 咁講，可能佢嘅背景唔同啦，俾你嘅反應唔同。咁我講個例子，譬如我自己寫，我覺得好笑嘅，即係始終而家有啲經驗，我諗大家都會大概知嗰啲會得或者唔得嘅，大概知未必100%啦咁樣，但係你大概有個概念嘅。咁譬如我講嗰個利是，究竟啲人收咗翻嚟嘅時候，會唔會認到邊個俾邊一封咁樣嘛？咁我係要靠 open mic 有啲唔同嘅人，我知，原來大部分人唔睇嘅，或者大部分人睇，其實呢啲完全係幫到我下次嘅表演，我有信心，啲人俾到咩反應我，甚至乎其實所有佢面人哋都試過啦，有啲人俾到啲反應超正喎，用咗佢先咁樣，咁係。所以就係話呢個係一個好似同人傾偈嘅過程，但係要傾得好搞笑。咁你同人傾多幾次，你有經驗，你咪知道節奏係點，你知道大概邊一類型嘅對象會俾咩反應你咪對成件事會有信心。我試過咧攞你一個笑話講翻俾我啲親戚聽，佢哋唔笑。你做乜攞？唔係我有介紹你嘅，我唔係話我呢個我笑話我係有尊重翻你㗎，係啦。咁我覺得係你係講咩同台搭台，咁之後呢個小朋友佢阿媽叫佢，啲台人咧唔可以食雞翼先，我哋要食菜先。咁但係你係搭台嘅，因為你菜咧就變咗你都唔敢食個雞翼。咁我覺得呢個笑話好正。咁我就講翻俾我 cousin， 即係我係話尊重你啦，即係我哋有一個 comedian 講翻。係啦，即係佢聽有咩好笑啊？係咁㗎，因為佢都唔係嗰個 setting。係啦，冇錯。咁講咗6片啦，講咗自己試笑話啦，咁同埋咧，覺得佢 open mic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你一個同其他 comedian 去交流嘅一個機會嚟嘅，因為係啦，即係你可以講，即係因為始終你同班 comedian 一班共同嘅興趣，咁所以你就會互相關心，呢個媒體啊，我哋點樣去再進步啊咁樣。你可以見到阿 Fee 咯。係啊，你可以見到我啊，你可以見到我啊，你乜水你可以見到呢啲 Fee 啊，我係第2個阿 Fee 咯。係啦，咁就係即係一個交流同埋去進步嘅機會咯，我覺得係都係嘅，即係 open mic 都係有咁嘅張力喺度。然後希望都可以再大啲咯，呢個圈子一定。我覺得過嚟學嘢好重要，因為你好少機會真係學你哋頭先講啊，識唔同背景嘅人咧，對你嘅視野真係擴闊好多好多嘅。即係我都有去英文嗰啲 open mic 咧，都係又係唔同嘅世界。串啲啊啲人，啲人好串，都唔係嘅，都 friendly 嘅，即係我群嗰堆都 friendly 嘅，但係即係老一輩嗰堆咧都即係 artist 一定係串㗎啦，即係做呢樣嘢係。不過佢哋係擺喺上面嘅，同埋佢哋嘅談吐同你傾偈係有佢哋個圖咯，係。所以嗰個世界都會好唔同，即係就算已經喺香港，但係兩個 open mic 嘅世界好唔同，係。咁我哋即將步入我哋最後2個 topic 啦，咁我哋就喺度 pause 嗰邊就再翻嚟。好啦，咁我哋翻嚟啦，咁咧就頭先就講到open mic 有咩用處啦，咁所以都係講翻呢個新手 experience 入邊咧，我相信好多人對棟篤笑有興趣表演咧，其實都有啲 end goal 或者一啲目標係想達得到嘅，可能我之後要做一場可能50人嘅表演咁樣，咁點樣先至可以慢慢一步一步去行到呢一步咧？咁我哋而家就討論下呢樣嘢咁樣啦。咁我相信其實即係因為今日花咗好多嘅時間去着墨咁樣介紹 open mic 係咩啦，咁其實呢個的確係一個第一步嚟嘅。咁因為搞 show 咁始終即係你要參與一場 show 咧，好即係作為一個新人嚟講，除非你好有信心，你啲嘢係 work，你場 show 係買到飛嘅。
你都唔會無啦啦 pop up， 即係由零開始就突然之間彈咗一場 show 出嚟㗎嘛。咁可能你就要靠其他啲嘅 show 嘅 producer 啦去邀請你去 join 佢哋嘅表演咁樣。咁 open mic 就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係俾你去認識呢啲嘅搞手咁樣咯。咁如果你想真係做棟篤笑表演者咁樣啦，咁當然頭先 Nicholas 都講到你自己搞場 show 都得嘅。咁但係通常如果咁嘅話，應該你一兩次要耗盡你啲 friend，咁你就完結㗎啦。咁所以點樣先可以真係做到一個棟篤笑表演者？就係你真係要好好笑。咁點解證明你真係好笑？你就要嚟 open mic 咯。你 open mic 咧俾大家見到，其實就會有人揾你做 show。其實我哋係我覺得係缺人嘅，係缺啲好好笑嘅人咯。係啊。即係唔係一次兩次就 expect 我就攞住嗰隻嘢就可以直接上到台咁樣，係真係要 demonstrate 到你係有個心去玩呢樣嘢，而且你會不斷改善你自己嘅笑話，咁先至會即係覺得去到咩場景你都招架到咁樣。我諗 open mic 最大嘅用途咧係兩個，第一咧就係你覺得嗰件事好好玩啦，咁唔好玩你唔好繼續玩啦。第二樣嘢就係你感受到嗰樣嘢嘅難度，然後你嘅興趣繼續去鑽研咯。即係你打波，你一定係落球場打啦，你唔會喺屋企喺度諗，哇！我打波好勁啊！你一定係落打波打，同埋同人夾，揾一啲啱嘅隊友，跟住之後同人比賽，跟住先有其他人先賞識你，先至可以落到一個真嘅場地去，即係可能人哋俾錢去睇你比賽㗎嘛，即係咁樣先至係嗰個成樣嘢咯。我覺得而家有個唔好處就係好似咧買保險咧，啲人咧以為咧。喂，我上咗2堂啲咩嗰啲保險公司嗰啲堂咧，就得啦！我而家可以做 agent 啦，即係考個牌啦。雞精班係啦，咁啊，我係好似買保險賣俾啲 friend 咪得咯，咁樣嗰種感覺咯。我有人嚟睇我 show 喎，咁好似賣飛俾 friend 咯。但係啲 friend 你笑話你聽完一次，就算好笑話，假設第二次好唔好笑咧，第三次又冇咁好笑。可能佢未必 care 啦。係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嚟 open mic 練，不斷喺度寫新笑話。預咗你同嗰班 friend 絕交咯。之後咧，仲有咧你除咗練新笑話，你啲舊笑話好嘅，你要不斷喺度磨得好好喎。咁基本上咧有一個邏輯嘅，你練5分鐘一次，5分鐘一次。咁變咗我哋做啲 show 咧，譬如新人，我哋會俾佢5至7分鐘。你拉 friend 嚟又好，點都好啦。咁但係你啲 friend 群過晒之後咧，你點樣可以再邀請你？你真係好笑啦！嗰度就顯真㗎啦。所以其實好多可能一啲嘅搞手咧，都會要求一個表演者會有所謂嘅批快。咁嘅意思就係你有一段好完整5分鐘嘅內容咧，係一定次次都 work 嘅，咁先至即係覺得你係有資格咁樣咯。咁同埋我記得阿 V 有教我一樣，即係我覺得幾好參考嘅嘢咧，就係佢要求嘅笑話係要每分鐘入邊。咁每15秒就有一個 punchline，就有一個笑位咁樣。成1分鐘4個。基本上英文嗰邊係1分鐘，你要做 professional，你喺 professional club 表演咧，1分鐘最少要4至6個，你諗係幾難？即係呢啲都係一啲好嘅硬規則去 set 做自己嘅目標。即係笑位咧，最搞笑咧係咧，佢做過1次好分揮。有笑位啊，有笑位，但係咧下次嚟幾次冇人笑喎。有時要對自己誠實咧，你就知嗰啲嘢好唔好笑㗎啦。即係你自己個表演者咧，你就覺得都 OK 啊咁樣。但係你轉翻個角度，你係觀眾嘅話，其實你對自己狠啲，你就知嗰啲其實真係冇笑。係。咁亦都不如介紹一下，即係作為一個可能全職或者半全職嘅表演者啦。表演嘅途徑其實有啲咩咧？即係係咪真係就係得我自己搞嘅 show？咁就唔係嘅，咁好多時候有啲 comedian 因為要維生嘅話咧，係會接一啲 corporate gig，例如幫公司嘅 annual dinner 咁樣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嘅表演機會。咁但係當然要去到呢種程度，咁一定係要你有足夠嘅 profile 啦，咁有人去接觸你啦，然後邀請你去做呢啲嘅 show 咁樣。同埋你基本上你要，因為我做 corporate gig 嘅話，我係主要係英文嘅，咁我儲咗好多年，咁譬如話你30分鐘。咁 corporate gig 你就好 clean 喎，clean 嘅意思即係你唔可以講鹹濕嘢啊，唔可以講啲係啦政治嘢啊，或者你笑佢老細都未必得嘅，係啦，即係類似咁樣啲好，即係基本上係跟 topic 啊，係啦，係要跟 topic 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咯。咁第二個方法通常就係上網睇條片，無啦啦紅咗啊，但係基本上冇乜可能㗎，conversion 好低，係啦，conversion 好低嘅。係，同埋好多時，咁如果你一定要好多嘅，你要好笑啦。咁如果唔係人哋揾你嘅話，咁你都唔夠貨，咁其實係出唔到嘅。
仲有好多時咧，我諗香港佢未必太了解棟篤笑，好多時會問你個題目㗎嘛，所以佢就會覺得啊，譬如當我今次咧係賣咪嘅，你幫我諗咪嘅15分鐘。咁我以前覺得係做唔到嘅，而家點解會覺得都做到咧？就係因為當你個量好多嘅時候，你攞你自己嗰啲嘢咧擸埋都 OK 喎，然後加多少少咁就可以成事咁樣咯。係啊，同埋我諗。佢哋未必會太想，佢哋傾向會揾啲唱歌跳舞嘅人咯。即係如果佢有一日內地就會啦，佢會想揾個人嚟做條頭秀咁，我哋就發啦。係，攞翻有人開啊！佢以為我同佢講嘢咁樣咯，係啊，或者佢有意見係。interview 咧，我知你有入學校去做講座嗰啲，咁其實你無可厚非都係一種表演嘅即係形式嘅之一。我諗其實如果一開即係 for 啲真係 newcomer 嘅話，係我一開始嘅做法就真係組咗幾個人咯。咁你組咗幾個人之後，其實你做 show 得嚟係容易去 afford 成件事，因為即係我而家可能個團隊入邊有4個人咁樣，咁你其實個 show 可能要 run 60至90分鐘好未？但係你起碼嗰樣嘢唔係你自己一個去講60至90分鐘咯，可能你同你啲 friend 嗰4個一人都可能8分鐘好未？咁你再揾多2個，咁你咪已經係湊到成個 show。但係喺呢樣嘢做到呢樣嘢之前，亦都真係即係好似 Mary 咁講，係要你嗰樣嘢都要好笑咯。因為你叫咗人過嚟買，即係買咗你飛之後，真係捧你場啦，覺得你唔得嘅，咁你都係 lose 咗嗰個機會咯。你即係呢樣嘢係會好難咯。咁 other than that，即係好似啱啱Nicholas 咁講，即係我都有喺學校入邊做分享啊，或者其實我亦都有喺電視嗰度做一啲嘅 host 啊，又成。我覺得，因為我覺得一開始我去玩棟篤笑嘅時候，有少少出發點唔同嘅。我個出發點係，我覺得出名同埋好笑咧。係對等嘅，一開始我想嗰件事係，因為你出咗名之後，一定多人過嚟去睇你啦咁樣。咁亦都我好彩地一開始係都真係俾我有少少順風順水，係有去到嗰個名氣喺度嘅。但係我 find out 到我嗰陣時係搣唔到嗰樣嘢，平等唔到啊，因為有人真係過嚟睇我。但係嗰啲人睇我嘅時候，我覺得佢係笑緊，因為佢即係中意見到呢個人啊。但係我冇嗰隻咁好笑喎。即係 at least 我覺得我唔係嗰款嘅咁好，所以我就 twist 翻少少不如我技術層面可能要鑽研多少少啦。就喺 social media 或者喺一啲電視類型嘅嘢，我就冇咁用力去做呢樣嘢。不過有好多得着嘅，有好多唔同嘅地方，亦都可以吸收到唔同嘅經驗啦。即係做主持喺電視做主持咁樣都有，即係除咗有錢翻嚟之外，你其實知道原來電視嘅人佢對呢件事係點樣睇，或者佢哋其實佢哋嘅觸覺都好前噶嘛，即係要人哋真係睇佢嘅電視，如果唔係佢冇嘢食噶嘛，係咪先？咁我就都會學到原來係你講自己嘅嘢係得意，但係點樣去吸引到人哋要知道你講嘅嘢係有趣，或者仲要去到好笑嘅話咧，都係有好多人同你去比拼緊呢樣嘢咯，所以都係另一個方法去即係除咗揾錢，亦都係叫做吸收經驗咯。咁當然最另一個方面就係教班咯。係啊，教班亦都係其中一個幾好嘅選擇。除咗可以鞏固翻你自己學到嘅嘢之外咧，亦都可以即係叫做賺少少嘅錢咯。咁亦都可以叫嗰班人，我哋都可以搞個即係新手形式嘅 show 咁樣。咁你自己又可以學習下除咗 host 個 open mic， 亦都可以學習下點樣 host 成個 show。咁嗰個 scale 亦都唔使好大，可能20至30人咁樣已經叫做有台燈聲咁樣揾個場地，亦都唔會話好困難嘅情況底下，亦都學到嘢。你講新手 show 呢樣嘢，令我諗起我都諗到一樣嘢，就係即係成為 comedian 嘅一個方法啦，即係或者點樣令到你可以俾我哋其他一啲嘅 producer去見到你咧。咁我哋其實往年咧都有舉辦一啲嘅新手比賽，雖然唔知今年仲會唔會搞咁樣啦。咁但係即係通常咧都係 around 10月，就係爆笑館嘅爆笑節嗰段時間咧，就會搞一場咁樣嘅比賽，就多數個限額都係3年以內經驗嘅人就可以上台參加咁樣嘅。咁
投入呢個比賽，其實亦都有其他好處嘅，即係除咗提高你嘅知名度之外咧，咁就係你同你啲即係其他嗰啲對手去切磋緊嘅時候咧，即係好多時候都形成一種好嘅風氣啊，等你去勤力啲去逼自己成一啲笑話出嚟，咁所以呢個都係個推薦嘅一個途徑咁樣咯。有啲似咧，而家有啲中年好聲音嗰啲嘢。咁咧有啲咧，你開頭即係因為我喺間房，即係我媽喺出邊睇，所以我聽到嘅。咁咧開頭走去睇，通常係咁啊，經過後面咁樣望到。而家咧，我 friend 係請繼續。而家後期嗰啲好勁嘅，真係好聽嘅。咁但係咧開頭嗰啲咧，即係可能阿媽話我唱歌好聽啊，或者我唱 K 啲 friend 拍手啊，嗰啲以為自己好勁嗰啲咧，好多時新人就會跌咗落呢個陷阱啊，就佢就唔知咩叫 professional 同埋amateur。amateur 就係你為咗自己嗰一刻嘅榮耀，以為自己好勁，之後咧你一表現唔好咧，你就接受唔到。咁其實好重要就係你要聽真話，就係你睇翻條片啦，之後再問一啲比你經驗更加豐富嘅演員，真係問下佢哋意見。喂，點解我呢段冇咁爆啊？咁好多表演者係接受唔到嘅，我哋啲。大家嚟嘅目的可能都有啲唔同嘅。我都接受唔到嘅而家。唔係，我覺得進步係需要你咁樣學習咯。都係嘅。進步得快重要。呢個就帶到我哋最後一個 topic 就係新手有啲咩常犯嘅錯誤係留意到，咁就千祈唔好踩入去咧。咁樣唔好喺自己嘅腦度咯。即係冇喺自己世界。唔好喺自己世界度。即係要客觀地。其實我都好難去客觀，即係我自己都你話好客觀咁樣睇我都冇。即係好似大家咁講嚇，拍完片會睇。其實我自己拍完我都好少會睇嘅，但係真係好少會睇。但係係啊，假動作。係，但係即係喺另一方面，即係我自己會做嘅嘢，就我一定會同大家傾偈咯。即係嗰樣嘢係得唔得，或者個反應係點樣，或者我會問下啲在場嘅人覺得個感受係點樣再自己過濾一下呢樣嘢係定係唔係咁樣咯。每一次都會咁。當然亦都會即係新手常犯錯誤就少寫嘢咯，可能係即係咁要係咁寫咯。因為我哋其實 show 出嚟嘅段子可能係我哋寫咗300個段子嘅其中10至15% 係真係成功噶咯，係即係要嘗試多啲咯。但係咧，我有啲唔中意咧新手咧，佢係咁試咧，之後咧佢好嗰啲佢又唔收喺呢個位判，係啦。其實我覺得個問題觸覺係嘛？個觸覺佢唔識到，係啦，佢就唔知咩叫好嘅笑話，同埋佢可能以為每次嚟都要講新嘅，係。咁但係咧，即係大家要明白有啲譬如經驗耐啲嗰啲咧，佢大概知呢啲係 work 㗎啦。咁我試完一次之後，因為唔夠時間，咁所以要試其他嘅，所以你會見到咦點解有啲人好似次嚟都唔同嘢咧？係因為大家可能個狀態已經唔同。咁但係如果你係新嘅話咧，其實你 work 嘅嘢係可以講多幾次嘅，因為你係掌握緊其他嘅嘢。係啊，咁有啲人就掌握唔到，咁佢係咯，好似阿師講，你上次嗰啲明明 OK，點解聽咗你3次之後都冇再講嘅？你抌咗啦咁樣。咁然後你同佢講咧，佢可能就話：哦，嗰啲係 OK 咧咁。跟住你冇錄啊，冇錄喎。係冇錄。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個心態唔同嘅位喺邊度咧？就係對於我哋嚟講一段好笑嘅段子咧，我哋係會差得好實嘅。因為就係嗰段咧就會係我哋真係收錢去做 show 嘅時候咧，或者上網想擺出嚟去 boost 自己 profile 嘅時候就要用到嗰啲咁樣嘅片段。咁而嗰啲咧係永遠唔衰得嘅。咁所以我要出到嗰條片，或者我要嗰場 show 要講嗰 set 嘢咧，就一定係我嗰度 perfect， 我先至肯放手咁樣。咁所以點解如果一個新人佢講完一次好笑就冇再爭起佢，或者再翻返去係一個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會 miss 咗啲咁樣嘅機會咯。咁而嗰啲通常你好重嘅就係一個好 define 到你自己嘅風格啦，亦都係你好好笑嘅笑話。咁所以更加應該值得去保存佢。好笑就唔好 po 上網啦。又未必嘅，如果你夠多資料嘅話，咁你就可以。冇 po 住啊，新手啊嘛，新手啊嘛。佢想攞啲 follow 啊，咁都冇辦法，大家都明白好艱難。同埋我諗係佢最主要佢，譬如大家有做 show 咁樣就會知我打磨呢個最終個目的地去邊度。咁但係佢新手佢唔知㗎嘛。但係其實如果你真係嚟玩 open mic 咧，大家真係睇到同埋笑話係好公平嘅，係好笑同唔好笑大家一眼就睇到。所以咧，如果你新手你真係想係做 show 嘅話咧，
你當嗰5分鐘係正式嘅表演咯。你應該當佢正式嘅表演，你唔好睇到好似我哋啲人咁樣流好 hea，咁好 hea，呢個係你又好要鬧 hea，我哋嘅。唔係咁你又好 hea，咁我都嘗試見啲，但係你要明白大家嘅狀態真係有少少唔同嘅，咁你嗰個係俾你嘅機會俾大家見到你咯。咁你嗰5分鐘應該係好堅實，啲人就喂你 OK 喎你 OK，咁但係咁樣好老實，咁你慢慢啲人已經知道你 OK 啦，咁你咪攞翻張紙上台咯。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咯。有少少補充嘅，我以前做一直都係做類似創作啊藝術嘅嘢咧。咁其實你講嘅嘢咧，你講乜嘢咧？講乜好咧？唔知講乜喎？點解我要過嚟講咧？我覺得你最重要係揾翻你嗰個點解你要走上台嗰個初心，嗰個先。咁之後，你有咩想講咧？今日或者係呢排想講咩？或者你要揾 why， 之後揾個先慢慢 how 啊 what 啊嗰啲先會出嚟咯。Steve 係強調要唔講得表都好啱嘅，但係同埋即係回應翻 Steve 我好同意就係一開頭咧，如果啲人有問意見咧，你一定係講自己嘢嘅。咁點解講自己？因為自己嘢最容易啊嘛。咁你話我唔講自己，其實得嘅，即係等於你向高難度挑戰咯。咁你都可以試下嘅。唔係，我覺得咧，佢 miss 咗咧，啲新人咧唔講自己嘢嗰啲 miss 咗係咩咧？佢其實係 mimic 緊人哋啲出名 comedian 嘅嘢，都係。佢以為佢講嗰啲嘢就紅啦。同埋個問題，通常你聽嗰啲人咧，佢應該係講得太多嘢，佢冇自己嘢可以講啦。即係我識咁多個 comedian，應該係得嗰啲Jimmy Carr 去講 one liner，佢就真係好少講自己嘢。但係大部分其實一開頭一定係講自己嘢咯。係，我哋應該調翻下自己係咩嘅？咁自己就係即係一啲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嘅故事咁啊。因為人哋唔識你啊嘛，你講自己，你要講啲獨一無二、世界沒有的故事，咁咪係你自己咯。就算啲人話你抄，咁但係真係我發生喺我身上喎。即係係啦，即係最表面咪有，或者係另一種好似我呢啲高矮肥瘦啊、跛啊、老啊、後生啊，即係你要解釋俾人聽。點解我係咁啊？即係類似咁樣嘅嘢。I mean 好多時候新人就會覺得自己嘅嘢係因為自己成日睇啦，成日知道佢自己嘢係覺得呢樣嘢應該冇人想知啊。其實就會或者佢唔敢俾人知，或者係唔俾人知。俾人知 OK，你唔使咁入肉噶嘛。但係個問題，你自己嘅嘢你都覺得人哋唔想知，點解你講人哋嘅嘢我反而可能㗎嘛？咁譬如你講個説話，我點聽你講個説話，自己嘅説話咪得，但係你講你自己我唔知喎咁樣，即係講得再俗啲咧，其實有少少似咧，好似喺台上跳緊少少脫衣舞嘅，你乜都唔除俾人睇咧，大家會覺得即係點？OK 嘅，完全 OK，完全 OK。但係難度好高咯，難度好高咯。咁你話你尷尬嘅，但係你起碼有少少話俾人聽，呢隻眼裏邊有啲嘢咁樣，咁大家都會想知咯。係啊。係咪我哋咧？你咁樣眼有啲嘢咧，好正㗎！咩記唔記得啊？係。我哋其中一個得閒嚟玩下嘅，佢係藝術家嚟嘅，好勁嘅。咁咧佢咧話咩？有一次咩阿伯唔係喺地鐵有個阿伯對佢咁樣眨眼。咁咧，其實咧係因為佢自己隻眼入咗沙，喺度捽，喺度眨，即係個阿伯以為喺度眨眼，即係呢啲咁好 basic 嘅嘢咯。咁佢勁，即係都觀察咯。觀察。就算嗰樣嘢唔係你自己嘅，有時我哋都會用翻自己嘅角度去講嗰件事，因為大家就係想知道你個腦發生咩事啊嘛，係咯。我想知道而家你哋會唔會係仲係會唔會聽歌嘅喺條街度？你會聽歌嘅，我都會聽歌嘅喎。我而家係會好流係咁啊！有冇嘢啊？即係地鐵入咗，有冇嘢發生㗎？我而家係好緊張喎。我聽我有嗰樣嘢係冇錯。我聽 Bitcoin 啊，啲 Bitcoin 幾好勤力，咁佢好勤力嘅，佢對翻嚟睇佢帶本簿仔喺度嘅。我今日有個 topic 咧，就係 comedian 有冇裝備咧？即係係咪可以買啲器材去令到你自己 kickstart 你嘅 career 咧？咁其實唔係好多嘅啫，真係唔需要。最基本咧就係抄低自己 idea，甚至唔使一本。呢個唔係啊風水嚟嘅呢個。啱嘅，咁冇簿你都去叉電話啦。即係但係反而有樣嘢，我覺得係或者我冇咁有記性啦。所有你突然間覺得好搞笑嘅嘢，你嗰刻唔抄低係有90%嘅機會會唔記得嘅，咁就唔好嘥，就唔好嘥咗。嗰啲叫 short term memory 啊，係會好易走嘅。同埋即係笑位，有時你咁坐喺度坐1個鐘，其實係諗唔到嘅。但係有時飄埋嚟嘅話，咁你就要接收同埋記低佢。我用手機會有啲 notes，即係雲端嘅，係啦。咁你講寫低先。
所以其實我都會出現 into me 嘅情況。我講嗰啲通常我都唔聽翻，即係掃垃圾嘅時候，咦係喎有幾樣嘢喎。你講佢幫你打字打翻出嚟啊！快啲嘛，諗住咁樣老餅就係咁啊，錄音先咁樣。係咁啊，仲有冇想講？其實我有嘅，但係你講有。你有到你講啊！你講翻你自己啲嘢啦，真係。唔係咁啊，唔係好長。即係講翻新手常犯錯誤啦。我覺得即係除咗頭先嗰啲心態上面啊，或者內容上面咧，其實我都覺得要留意下呢個表演媒介究竟係咩？你熟唔熟悉？因為可能香港你本身睇得嘅段子啊，其實可能真係唔係好多，因為睇開都係黃子華咁樣，咁就一嚟間好多新人好容易走咗黃子華嗰種嘅腔調去講㗎嘛。咁二嚟亦都未必好知道一個棟篤笑其實係一個即係你講出嚟嗰段嘢應該要似咩樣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棟篤笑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一個嘅表演嚟嘅，即係觀眾係聽緊你自己嘅故事。好多時候一啲人講嘢點解我硬係覺得佢好似演講或者好生硬嘅咁樣咧，就係可能佢以一個第三身嘅角度咧去講發生一啲佢自己身上面嘅嘢，或者佢用嘅談吐咧就會太多框架，即係好似所有嘢都有 quotation mark喺上面咁樣講咗，咁唔夠真啊！咁或者係一啲書面語，或者係你講個方法咧係好做咩？冇嘢，繼續，冇嘢。我唔識點樣去形容嗰種感覺，所以我覺得而家有少少語無倫次，但係即係要盡量避免出現呢種情況。我諗喺學嘅當初都係即係除咗真係去上堂之外咧，其實同大家由細到大去認識嗰個作文嘅講故事個類型係完全唔一樣咯。係啊，佢其實反而係似一個議論文咯。你有冇寫過生活隨筆？係啊，有少少似生活。有少少似生活隨筆，但係個生活隨筆咧就係一個議論文嚟嘅，就係講一個我個 set up 係啲乜嘢。即係我今日嘅感受，我呢件事我頂我真係好辛苦啊！跟住之後我就punch，就係論據，跟住就結束咁樣咯。即係我話阿 Miss free 好多嘅喎，係嘛？係啊，寫乜都得。譬如我入去飲茶之後咧，我寫咗10個錯別字啦，叉。但係咧佢就都會睇埋個內容嘅。咁佢譬如我嗰日去飲茶，我幫阿嫲排隊好辛苦啊！一個感受，有少少似咁啊！係有個感受咧，嗰下咧就開始。係啦，之後咧你要再入去又點解你唔中意你阿嫲啊？或者係咪因為唔關你阿嫲事定係你第二啲嘢？點解你會有個感受？點解嗰個感受又咁好咧？係呢個我都即係一個其中好強調嘅笑話入邊咧，觀眾要知你個心態係乜嘢，你點樣看待一件發生咗嘅事？呢個係好清楚嘅。即係好多人可能講嘅時候咧，冇交代完呢樣嘢，因為我哋代入感就完全冇咗啦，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咁所以就會唔明你個笑話喺邊度咯。咁就會可能有個 punchline 明明好笑嘅，但係因為我觀眾第一下我聽完之後，我知道唔夠，我已經唔明，咁所以就冇得一齊笑。有少少用你個把口同個字眼去拍出電影出嚟，俾個 picture 要包埋有聲音啦，有影像啦。我前日喺你嗰度講翻我打機嗰段入咗黑社會嗰段，勁啊！唔係因為咁樣，我以前唔得嘅，但係咧嗰晚我就要諗，係喎，要加多啲角色。加呢啲對白入去咁樣。有冇睇翻段片啊？太勁啦！唔係我睇咗，OK。因為我喺個點後邊，所以我睇我聽到啲聲係勁嘅，係勁。但係唔知點解第啲場又唔好笑嘅。咁可能係我嗰晚我個場太好啦嘛，嗰個 setting 嗰樣嘢。唔係嗰晚都同埋你都勁嘅，炒起咗啦！嗰晚好勁啊！唔係我哋其他啲表演者都勁，咁所以成個氣氛好好咯。係啊，好實。係啊，其他表演者嘅戲即係，唔係你都好勁嘅。OK 啦，但係真係好實際，所以就係總之就係想做到一個感覺。但係拉完到呢啲人走嘅時候，覺得我呢班流利咩嚟㗎？咁好似做乜嘢啊？個個都甩皮甩骨大㗎嘛！有啲好笑，真係㗎。啊，咪講翻你話有觀眾話點解個 show 咁短？係啊，咁短嘅，我話講咗個半鐘喎，但係其實係好好嘅感覺就係，因為個半鐘一定你感覺好漫長嘅，但係佢竟然覺得，係個半鐘啊，咁我覺得哇，咁係 OK，係啊，咁係勁嘅，係啊，係咁先咯。係咁先好啊，係咁先。好，咁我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呢個棟篤笑新手村啦，真係開
道德笑，係真係幫到新人去了解一下究竟香港嘅棟篤笑而家環境係點樣啦，同埋如果你要起步嘅話咧，係有咩方法可以去玩嘅咁樣。咁希望咧，如果真係有興趣玩棟篤笑咧，而且係想接觸我哋嘅話咧，就喺遲啲嘅 Open Mic 會見到大家啦。咁今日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先，我哋下集再見，拜拜。